另外一部分商討嘅咧，就係有關2017普選嘅原則啦。第二節咧，我哋就會討論學生推動改革喺呢個運動嘅方法啦，政改。咁同時咧，就有公民抗命嘅合理性嘅討論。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呢次嘅結果咧，係會交由學聯同埋和平佔中嘅整合咧。咁學聯就會將整個討論整合咗，公布學界嘅討論結果。咁然後咧就成為學界就補選嘅初步原則咧，將同學嘅關注成為日後討論嘅方向，亦都會將同學提出嘅學界推動運動嘅方式咧嚟討論，成為日後行動嘅參考。咁學聯咧將會喺無幾耐之後咧就會繼續會議，邀請各位同學一齊參加決定學界未來嘅行動方式咧去進行推動學界同埋政改嘅運動。咁商討約咧只係一個開始啫。咁第二部分咧，我就因為第一部分咧我輪住講咧，就將大家咧係 warm up 先，然後跟住 tempo 就係知道大家個發言方法啦。咁我都發覺咧，大家原來係個背景相同之餘咧，但係發言嘅尊重原則亦都係好相同。所以我正話第三即係第四部分嘅討論咧，就係我下一部分嘅討論嘅方法啦。咁就係大家咧就係、舉一舉手，咁舉先嗰個就發言先。咁然後人哋發言期間咧，請大家尊重咧，唔好插嘴。人哋完咗，你發問。咁發問嘅時候咧，請大家記住對事不對人，而發問嘅人咧，亦都係針對住嗰個事實，同埋咧係尊重人哋嘅意見。咁答問者咧，亦都係要記住人哋問嘅係關於政制，大家都關心，就唔好覺得人係針對你。好，咁我哋而家進行第二部分啦。咁進行嘅問我都要提醒大家咧，就係請大家離開會場之時，或者係之後都可以嘅，就將你嘅意向書、和平佔中嘅意向書請大家簽署好咧，就交翻嚟。咁你意向書咧，就係日後要嚟同和平佔中嘅決策機制用嘅，例如電子投票啊，點樣方式？請大家喺你個 folder 裏邊咧睇到嗰張意向書嘅。咁意向書咧有三個程度，就係話你只係參與；第二個係你係會直接喺出席呢個參與；第三咧就係舉行一個抗命嘅公民抗命。咁而你隨時可以改變你嘅參與程度嘅，當個發展並唔係你今日簽咗個意向書咧，你以後都要根據呢個意向書。咁請大家可以過後交翻，或者係第日寄翻，或者係 fax 翻呢個委員會都得嘅。好，咁我哋而家大家準備好未？咁我哋進入第二節嘅啦。咁大家係咪認同？嗱，我哋呢個第二節咧，我哋就大概都有一個鐘頭多啲嘅。咁大家可以自由充分地發表自己嘅意見，亦都可以係考慮人哋嘅意見，加你自己嘅認同或者唔認同落去。咁第我哋就係是否認同公民抗命係爭取普選嘅合理方式？嗱，呢個公民抗命咧，就等於即係話而家提出佔中其中一個，佔中係其中一個環節，即係公民抗命裏邊嘅一個環節。咁請大家就住呢個議題發表先。即係當
在現在這個、即情況裡面，或者在即譬如2013年、2011年裡面，咁講緊嘅就係當其他方法，即係或者係講緊同政府，即政府連諮詢都未開始嘅。如果佢之後有諮詢嘅途徑，或者有其他嘅途徑可以同政府或者中央或者直接對話喺呢件事上面，咁我覺得咧喺嗰方面嚟講咧，其實公民抗命咧未必係一個我唔會講話唔合理嘅，我會講一個唔合適嘅唔合適嘅方法去做嘅。咁不過如果你講到話，即係當我哋大家都認同係去到一個時間係大家都覺得再去 further 我哋 actions 嘅話，咁我哋係會令到我哋最後2017年係達唔到一個行政長官普選嘅話，咁我會覺得公民抗命係一個合理嘅方法去爭取普選。我當望到啲命題啦，啲 question 啦，我覺得我對佢嘅假設應該係佢七個 steps 一接觸成問題，我反而接觸。咁就我認為佢都問人又話，當頭六個 step 都 fail， 咁我哋會唔會用功能抗命方式爭取普選？我會咁樣理解佢啊。咁如果有此推斷嘅話，我會 skip 咗剛才 Alan 嘅頭像，就係我覺得當佔中嘅頭六個 step 先拋咗 proposal 出嚟，呢個計劃書係不被接納嘅話，咁我哋決定上街與否。咁如果由我嗰度講，究竟何為合理咧？咁我會問，究竟我問到一個理由，呢個理由係？堅實嘅不能夠被推翻，咩堅實而係當人 challenge 嘅時候，你係能夠守得住咯。咁我會話公民抗命係合理嘅，好嘅。好，多謝阿龍，係。我未有去，咁我算得啦。喂，請繼續，我只係唔好意思，我以為你講完。咁我認為合理嘅原因在於 given that 頭六 steps 已經係一個 fit 行政上啊法制上嘅程序做曬，即係包括你草擬方案啦，係政府。交建議書啦，甚至等待政府嘅反建議啦，然後政府亦都不能去接受你經過成個協商過程做嗰種嘅，你先上街，我哋出席翻。咁當然，其實成個活動呢、這個理念能夠實踐咧，我會有提倡，但係我哋都講咗咁，咁我答出嚟已經合理。係兩個都提出咗 the right time, the right place, the right action， 即係話。任何嘢咧，你都係要即係睇下自己嘅步驟。咁好啦，即係呢個方向咧，就而家我哋點解坐喺度傾其中一個方向，就係話係咪大家朝住呢個去諗呢一樣嘢咧？正話阿 Bill 提出前六個都唔得嘅時候，我哋去到呢、這個公民抗命啦咁樣樣。咁請大家睇下佢有冇乜嘢。嗱，即係講話，即係爭取普，即係用公民抗命呢一種方式去爭取普選合理。我覺得呢個所謂合理咧，即係我睇咧就話係覺得呢樣嘢激進一定所謂温和，即係激進嘅人覺得唔好，即係合理咧，我咧講激進一定温和嘅嘢。咁我想即係講翻少少，因為我以前睇過文，佢喺激進咧係一條界限。如果有人咧放火燒電台主播嘅車啦，即係講林彪啦，唔係林彪，唔係林彬，傻。係啦，咁啊掟汽油彈咧，咁樣包圍咧，相對之下咧就會變成溫和，因為至少咧就冇傷害人同埋殺人。但係咧，因為咧喺香港呢個地方啦，而家咧就冇人放火燒車，所以連包圍咧都會被視為激進。假設如果連呢啲包圍嘅人咧都冇咧，咁咧就連遊行集會咧都會被視為激進啦。如果連遊行嘅人都唔遊行咧，咁你淨係發表反對政府嘅言論咧都係視為激進。而當大家都支持政府咧，淨係反對政府收暴力嘅時候咧，都會被視為激進。咁咧激進嘅人即係掩護其他人咧，咁其他人就可以被視為溫和。咁我講呢一篇嘢想講，其實咧呢啲好多事嘅相對性，究竟你個社會發生啲乜嘢事咧？咁咧你就覺得究竟嗰啲嘢合理定唔合理？咁你就睇下而家社會上究竟發生一啲所謂最激烈嘅嘢係乜嘢？而家其實最激烈其實都砌出嚟，最準都係橫掟下蕉嘅立法會，係咪先？咁一日就出嚟遊行嘅，咁遊行都冇話好似譬如英國咁，佢突然之間話會打爛曬，即係倫敦嗰個示威之前就打爛曬啲商鋪啲玻璃啊，因為佢搶嘢啲。咁我覺得喺而家呢個時嚟講，我又唔覺得呢樣嘢唔合理喎，即係公民抗命。咁佢係犯法啊！公民抗命一定犯法噶啦，唔使講，呢唔使講，因為梁振英話你，或者聽下公民抗命犯法咧，即係呢啲阿媽兩嘢就唔使講嘅。咁但係問題係話，其實而家睇翻佢做嘅咁犯法還犯法，咁但係都冇乜有點激進，即係同而家相比，又唔係話就話即係做啲好暴力嘅事。咁我覺得，如果你講爭取普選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嚟嘅，香港心目中，咁我覺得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合理呢樣嘢。咁你係違法，咁但係本身個人係。合理噶嘛？咁你而家到而家等咗30年都仲未即係出到一個好實質嘅一個選舉方案咧，冇。
咁點樣行咧？冇，你仲同我講話啊？等我幾年先諮詢，等我等多廿，即我自己出世以後，等我廿幾年啦。你都同我講，仲有一個好實質嘅方案，就話啊唔使驚嘅女仔同我講話，等我兩三年先諮詢啦。而家紋身嘅意外咧，就佢同我講紋身冇事，紋身無小事。咁我都覺得啱，紋身無小事，對佢嚟講紋身都無大事啊，紋身根本就冇事係咪先？咁所以你講得啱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再唔去做嘅話，仲即係等佢兩三年，咁你都可以一兩年我傾啲咩咧？一兩年咁可以做啲咩？我真係唔知啦。佢自己一兩年，我等佢成年啦。你一年幾啊年半嚟緊啦，但乜都冇做過。你叫我相信你喺剩翻年半嘅時間，最尾嘅年半可以出一個大家香港人都接受嘅方案，唔好講笑啦。所以我覺得而家再用功能抗議爭取普選，我爭取討論嘅而家一隻蘇大俠嚟嘅。頭先 Thomas 講激進啊，講暴力嗰啲，我諗翻好似2010年嗰陣時，鄭家富講即係拉布，即係立法會講拉布啦，即係。保皇黨嘅建制派嗰啲話佢議會暴力，即係拉布和少數人咁樣去搞亂個議會。咁鄭家富嗰陣時話，真正嘅議會暴力係一啲有特權嘅階級，一啲功能嘅組別，佢哋喺過去嗰廿年嚟嘅拉布係拖住香港嘅發展，佢哋可以用少數嘅票去否決咗好多民生上嘅議案。咁會唔會如果你講激進講暴力，其實一個唔公義嘅選舉制度，一個唔公義嘅一個政治嘅框架，先至係真正嘅唔公義，導致社會嘅唔同嘅問題咧？咁我覺得喺呢方面，如果去講嘅話，咁個制度嘅不公義先至係真正嘅即係嘅激。如果你講激進是講緊嗰個受害的程度嚟講，呢個先至真正受害的程度。咁所以如果推而廣之去講翻，究竟公民抗命係咪爭取普選合理方法？我會講，咁普選呢樣嘢係唔係需要，係咪啱嘅咯？如果呢樣嘢係我覺得啱嘅，係需要嘅。咁而政府又或者係個國家機器，即係唔係國家啦，即係政權機器上面。佢係阻住，令到不公義嘅事繼續咁樣發生。咁公民抗命應該係最後一個手段咯。咁就算你講翻咩不民主一報夫，唔係嗰個嘅，即係你推翻一個，即係我唔講推翻政權嗰啲啦，我只係話，即係如果個國家個政權個不公義去到一個接受唔到嘅程度，公民抗命係最後嘅手段。多謝 Nixon 啊，多謝 Thomas， 其他人咧都講咗唔同層次嘅對於呢個公民抗命嘅睇法。因為 Thomas 講話好激進英國嗰啲叫做咩？我冇到咧，衝擊 pressure 拎嗰啲鐵馬嚟撞，但係人哋國會都決定用手法，而反觀我哋香港困住喺嗰個嗰啲水馬裏邊咧。噴呢、這個叫咩？催淚彈啊！即係嗰啲流淚嗰啲叫咩？咁我好兩個觀感咧，我好強烈，大家都公民抗命啊！但係政府點樣去取決做咩行動咧？就係、是、由於有冇人係揸住呢條選票，呢、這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方向。咁嗱呢樣嘢我係冇個人意見，只不過我將我嘅感受咧就擺出嚟，大家聽一聽就係咁。仲有冇大家有唔同嘅睇法或者好？請阿 Evan 講一講。我覺得合唔合理當中其實我哋要考慮到，即使我哋嘅參加者其實係好和平嘅參加，但係佢哋可能會受到嘅嗰啲遭遇咧，就未必係和平，未必係咁激進，即係可能。咁所以我哋亦都要諗一諗呢個公民抗命當中嘅公民，其實會唔會需要加啲 constraint 係保護到一啲其他公民，即係參加呢件事當中，只係一啲有能力承擔嘅風險嘅人，所以先可以參加。咁我覺得我哋係需要加咗呢啲規範當中之後，公民抗命先至合理。公民抗命之後的後果承擔不承擔得起是一個關注生長的
好時間落去打岔佢，介唔介意？即係我自己個觀感係，户外討論嘅時候，為咗個討論順利少進行，咁我哋講完，我哋一個接一個咁樣去講翻。即係如果我哋有啲咩唔清晰，我哋直接去即係請嗰位同學 clarify 翻。多謝。唔該曬。即係 Kevin， 你即係啱啱提出問題，我少少有一點我覺得奇怪就係。你話可能要睇翻嗰個人可唔可以解決到嗰個問題，即係之後個承擔個責任啦。咁但係 let's say 有公民抗命啦，咁啊犯法，咁一定咩上差館啦，咁人要坐監啦。咁有啲咩人係會 specify 到你話啦？啊，嗰個人就可以承受到坐監呢樣嘢嘅，就啲人承受唔到。咁你覺得係分別在於乜嘢咧？嗰啲人即係承擔到依一個所謂嘅責任？我覺得未必係講緊話可能坐監呢樣嘢，但係當中可能出現幾個。即係譬如頭先都講緊，如果監低人望住佢，都可能會啱啱都要問你邊個知道問題。咁其實如果我哋嘅一個九十歲大伯，佢話我都好支持嘅運動，我好尊重嘅運動，我覺得應該參與。咁但係，我個着眼點唔係話哦，佢參與完之後，我可能俾人揾咗去坐監，我俾佢食唔少餐，而係當中可能出現到啲疑問，係令到呢個老闆可能會有啲咩危險嘅話，咁其實會唔會令到成件事更加？咁而亦都可能未必係一啲啊，可能係一啲未成年嘅，可能佢亦都有或者有勇氣或者有膽識想去參加嘅。咁但係我係唔係話應該接受佢加入呢個公民抗命？哦，即係因為其實我聽過問咗，即係其實我都即係有好多人都提出過呢個問題。咁不過我又諗翻就係、是，即係譬如我即係頭先係未成年嗰啲人先啦。即係你話即係九十歲阿伯，咁佢一定係超過十八歲呢個年齡咁樣，咁佢作為一個香港公民嘅話，咁當有一場運動係即係我諗你諗緊嘅就係佔中呢樣嘢啦，即係我哋要簽約書，咁我哋同意。咁不過你真係冇咩理由、冇咩理據可以去 refuse 個人去參加你嘅 action， 即係唔通佢真係走到嚟，佢冇簽意向書，不過咧你覺得佢唔得嘅，即係你覺得佢有啲身體疾病嘅咁樣，咁不過佢想參加，咁其實我哋真係冇咩理據可以唔俾佢參加，即係你同我講唔得啊，你身體唔好啊咁樣，咁不過我想參加，我係公民，我嘅權利嚟㗎嘛，你唔係話即係選舉都有我嘅權利啦，咁點解你唔俾我參加？我莫非我唔係香港嘅公民，所以我唔可以講係香港公民？咁所以我又覺得有啲奇怪，咁同埋好似變咗有啲好似壟斷咗個行動咁樣，即係話我哋就係legitimate 嘅參加者啦。你有啲人咧唔適合嘅，唔好啦，唔會 join in 啦。即係甚至你想 join in， 我都唔會俾你 join in。我覺得好似將呢件事變咗做個小説嘅事，好依樣。我心目中嗰個參加底線，我估我先聽到 Thomas 講嘅心智成熟嗰樣嘢，咁我會同意嘅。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成年人，你有自己主觀嗰個意志，咁你覺得我係要去做呢樣嘢嘅，咁我覺得咁就應該去俾佢參加。即係你冇一個理由，一個嚇冇一個原因去拒絕佢。但係我反而我先聽到我哋有個位講係咪合理嘅手段嘅，即係合理嘅方式嘅時候，其實。會唔會係要諗埋佢造成嘅破壞性啊？又或者係佢對其他人嘅影響咧？即係佢對，即係佔中其中一個好 counter 嘅一個 argument 嘅，你如果佔領中環會有唔同嘅對香港造成嘅影響，咩一日損失16亿啊？或者呢個係對成個香港嚟講啦，又或者係。你塞住中環咁啲人啲救護車去唔到醫院啊咩啲魚一打劫啲警車去唔到執法啊等等，咁係唔係話我哋進行公民抗命嘅時候就可以即係以社會嘅整體利益好似就去凌駕或者侵凌咗部分嘅即係其他人嘅利益咧咁樣？呢、這個我覺得我哋都要去傾，即係如果係討論合唔合理嘅時候。唔係，精神咧有兩個唔同嘅討論點嘅，大家要留意緊一點，佢哋兩個一個係講緊參與性，一個係講緊呢個佔中嘅合法性。嚇，咁請大家再討論下。其實我都聽到一個係，似乎我覺得兩個地方討論，第一就係認認同公民抗命嘅原則，即係合法手段不行之下，然後以一個違法嘅手段啦。咁我聽。
聽到啲人表態，我贊成啦，有啲唔贊成。咁另外就係一個你參與者，第二個就係參與者，你參唔參與呢個公民抗命？第三就係話你實際執行上，即係點樣將呢個公民抗命變成一個實體咧，去要抵抗呢個政權，變成一個行動咧，而行動會直接影響翻你應唔應該參與。咁可能我聽到大家有啲人係不認同公民抗命，不合理就係因為個手法方面。咁我唔知道大家會想分開條問題，覺得會點？大家一齊。在我角度來說，其實這條問題是幾吊詭，因為始終公民抗命其實可以有不同的形式，也都可以達到不同的程度，但對我來說合理呢是都其實是包埋了這個行動會不會有個實際效果，但是我們知道不同程度的公民抗命是有不同程度的效果，不同程度你令到它做了幾多少。在香港這個情況就是你都走了幾十年，七一行了幾十年街，都冇都唔係太進步到嘅時候，你諗住去喺集揾個日子唔合法，咁即係話冇申請都去行街，咁你覺得係咪真係呢個方法係 work 咧？咁對我嚟講，如果係再只係停留喺呢個程度嘅話，咁對我嚟講就真係唔合理嘅，其實。即係正話都提出咧，係咪我哋將佢兩個正話兩個議題捆綁埋一齊討論咧，定係要分開？都你係咪有呢個提議咧？咁大家覺得分開？方便講就係話，我覺得如果個程度太弱，佢就覺得不合理。雖然係公民抗命，公民抗命有好多種。咁我哋係咪將兩個即係話參與權同埋呢個係咪合法捆綁埋一齊討論嘅議題分開？等於正話阿 Apple 講嘅參與權 ，Emily 講嘅。時間性捆綁一齊討論嘅議題 ，OK， 大家都全部捆綁嘅討論，咁請大家繼續發言。係，我有少少意見想講。首先，成個公民抗命其實我會覺得係要睇時間性啦，同埋睇嗰個嚴重嘅程度。時間性方面咁講咗好多啦，即係差唔多回歸差唔多成十幾年，但係到而家一個普選嘅跡象都未有。咁呢一個係需要有一個公民抗命 ，which is 係 arouse 呢個社會嘅concern。咁其實你大家可以諗翻成嚿嘢先，咩抗命？抗命即係好似抗命令、抗法律、抗憲章等等。而呢啲嘢係其實幫一個國民或者市民佢嘅權限咯，係訴求。咁但係基於呢個時間性上面，你會見到冇任何嘅普選嘅跡象，咁所以需要用呢一個違反呢個社會權限 ，which is 可能會違反咗呢個社會嘅和諧咯，我訴求。咁你先可以達到一個政府甚至乎中央嘅一個了解，即係佢知道你哋有啲擴張。咁但係我執著嘅點就係頭先所講承擔呢啲參加者。他無疑希望做到這個 Arouse 社會 concern， 但是如果當中參加者是沒有理到要承受這個社會責任、承受個人的責任的話，這個公民抗命其實是不合理的。你試想想想，如果我為了得到這個社會的人去了解到可能說同性戀這件事的，然後你就四處破壞，那你完全是覺得我為了達到這個aim 係呢個 attention， 但係give up 咗呢個整體利益，甚至乎自己覺得唔需要坐監去承受翻責任嘅，咁呢個係完全唔係一個即成年人去 justify 佢做嘅嘢咯。咁所以如果合唔合理，首先個前提係究竟公民抗命呢樣嘢係可唔可以我哋作去引起社會關注一個方法先，再後期再諗就係公民抗命佢嘅程度。如果公民抗命程度係每個人佢知道自己做啲乜，可能成年人啦，或者佢嗰、那個。佢例如會唔會放火燒車去影響社會和諧，或者而家可能佔中咁講啦，會唔會影響呢個整體經濟嘅利益？可能佔領中環咁樣。咁如果啲人係覺得自己能夠承擔，佢意向書入邊完全知道呢樣嘢，啲分析佢知道呢樣嘢要做嘅話，咁呢個絕對合理啦。咁但係如果我見到呢個社會上面好可能啦，即係例如佔領中環咁，會一堆搞事分子，佢明顯係知道呢樣嘢係可能佢本身唔認同公民抗命添。但是他為了要打壓這個佔領中環，所以然後做了搞事分子的話，那這些完全不是一合理的。多謝Henry，你不同的角度去看這件事。剛才也說回，到底公民抗命是否合理的方式？首先其實當然是要經過很長，我們用盡所有是合法的方式，才最後選擇用一個比較上是叫做不合法的方式。所有參與的者我都覺得是一定是要讓他們了解到你參與了這個
係會有一個承擔，即係一個責任，你係有後果係要承受嘅。咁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啦，如果真係想去佔領中環嘅話，其實大家都知道可能係會坐監，可能係會有少量嘅暴力嘅對待，即係可能會警察又會用一個最新型比較強勁啲嘅胡椒噴霧嚟對付你嘅。咁其實我哋了解，我哋知道嘅，尤其是我哋學生，即係我哋呢個年紀係叫做，我覺得已經係叫做最冇社會，即係最冇政治背景，最多係最少負擔，或者甚至係家人啊，所有嘅嘢都冇咁多責任。學生係最應該係企喺最前線。咁當然啦，其他嘅人，譬如一個九十歲嘅阿伯，應唔應該參與咧？我覺得係應該參與，但係睇下係參與程度上嘅分別，又或者佢哋應唔應該企喺最前線，應唔應該係佢哋企出嚟對抗咧？咁可能我覺得係學生係最需要企出嚟，但係佢哋老伯嗰啲可能企喺比較後啲或者中間嗰啲位置，係比較受到保護嘅時候，但係同樣地，佢哋都係應該要參與，就算。與此同時，他們都是要知道有什麼責任是要承擔，我覺得呢在參與者上面呢，這一樣就是合理的。至於公民抗命又是否合理呢，就是我覺得其實你上街，你坐在中環道一道，其實如果我們是少人的，是很少人覺得佔領中環 是有用的，你根本很少人參加，其實是影響不到中環，一定要是很多人，很多人都覺得佔領中環是有這個必要和是合理的，我們才會坐在這裡，這樣才真的會影響到社會的經濟。那為什麼、可能中央那邊那麼害怕我們會要去佔領中環呢？就因為可能是有很多經濟的損失，但是到底經濟的損失是不是真的那麼大，大到我們要放棄了一個社會應該要有、應該要行的道路呢？即到底民主和社會、民主和經濟又是否衝突的呢？他提出了一個議題，民主和經濟的相對。Sorry. 因為其實我剛才都聽到有很多都會關注翻，即係佔中帶嚟嗰經濟嘅損失啦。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呢件事，即係呢條，即係如果你帶嚟唔到損失，即係咁點解會呢個係咯冇用噶嘛？即係如果呢件事係你就咁坐喺度，係原來乜事都冇嘅，咁點解中央要去聽你嘅説話？即係點解呢件事會有個 power 係去要同你 negotiate 有嗰、那個係咯？可以包容下，但係同埋即係我就會覺得，即係就算係有損失都好啦，即係係咪咁就唔代表我哋唔應該去做嘅嘢？即係覺得，即係其實點解要去公民抗命，就係為咗去爭取一個更加公義嘅制度。咁即係覺得呢樣嘢其實係全港嘅人都受惠噶嘛。即係如果即係我諗大家都應該認同普選嘅嘢啦。即係係咪嗰即係收嗰十六億嘅損失就係、是、即係令到你去腳步去做？係咯，即係。可能你真係睇錯嘅，跟住要梁鼎明嘅，你真係信咁，跟住咁同埋即係頭先都講係咯，即係我唔記得自己想講。多謝 Grace。咁即係第一樣，我想即係講翻啱啱話經濟呢個點，嗰個人有一百每十六億嘅，咁其實每日嗰十六億咧係流咗喺邊個人度咧？我覺得我自己一蚊就冇流嘅，我成家都冇，我覺得係啦。咁所以嗰十六億嘅去向係邊度咧？分咗喺邊一個度？一個都係好大疑問。我覺得即如果成日講話經濟利益話每日損失十六億呢樣嘢，我覺得個奇怪點就係話 ，let's say 即係搞公民抗命啦，咁我哋出嚟即係可能佔領中環啦，咁可能只一日啦幾日啦，咁但係啲人係會覺得啊，咁我損失咗啲錢啦，咁但係我之後背後爭取到嘅嘢，佢自己好似只 exclude 咗自己出嚟一樣嘢度，即係譬如話我真係行呢樣嘢做呢樣嘢嘅時候，成日爭取咗啲嘢，但好似唔屬於佢哋，但係明明都係社會一份子嚟噶嘛，咁就你自己將自己 exclude 咗出面，咁你根本 benefits 啦，咁樣冇得講噶嘛。咁第二樣就係同埋經濟呢個話十億，咁你放假，如果根據依一個咁嘅講法咧，你放假，你放啲公眾假期七一十月一號國慶，你每日都損失十億嘅話，咁你會唔會搞先？唔會噶嘛。即係經濟呢係咪真係睇到咁大一個 factor？ 我覺得就唔係。咁第二個就話可能啊 Henry 嗰度話有人搞事啦，咁依我都覺得都係嘅。咁即係每一個即係搞活動嘅搞手都要考慮下，咁當中會有啲人係特登之後係趁混亂啊，乘機係破壞成個活動，咁一定有。咁當然一個衡量咗之後係點都一定要搞，因為你冇可能就話你派班人喺度。跟住就唔搞啊嘛，咁所有運動一定係咁樣噶啦，咁總會有啲人係唔同意你，咁所以嚟去即係炒過呢件事，咁一定有。咁但係唔會阻止你去搞咯，反而係你諗下點樣確保呢啲人係影響到你成個活動嘅流程啫。跟住第三就係話，可能即係阿 Aaron 講到話，可能擔心有人出事，譬如講上廿八當中，可能即係警民有啲衝突啊，即係可能係個運動裏有啲混亂。咁如果係即係運動成個運動啦，公民運動裏面係
你自己嗰班團體裏面啲人係唔小心，可能有啲規則上或者係即係個秩序唔咁好嘅時候咧，即係人哋係有啲人係即係人踩人啫，啲咁呢啲無可避免。咁我覺得係活動主辦方要負責嘅。但係如果係譬如話你警方啊，英國咩即係英國冇出水炮咧，香港出水炮，可能會放水炮啊，可能係會啲泡沫呢啲。我覺得呢啲先係正係要爭取佢發生嘅事喎。如果唔係都冇人理你，你就因為突顯到佢哋啊，你好正常做一啲運動啫，公民運動。咁你除咗損失嗰個 so called 十億之外，你都冇做啲咩特別大嘅事，話成個社會安寧嗰啲等等啦。咁但係人哋政府用啲咁嘅方法對你，咁你先突顯到成件事嘅不公喎。即係政府係要出用啲咁嘅方法，但係咁先值得，即係向公眾突顯到問題咯。如果你唔發生呢啲事，公民個社會點會報道啫？冇人理你㗎。即係你又更加連嗰十億都唔損失，你都對我都好似係俾蚊咬咁樣對成個政府對成個社會都邊個理你？冇人理你啦。又冇損失，你咁搞咁搞咯，又影響唔到我的生活嘅。咁我覺得即係除咗一定要影響到佢哋之外，仲要突顯到成個制度同埋社會個不公義，特別是政府嗰方面，因為通常都係政府揾同你個大眾協商啊咁樣。我認同，我都唔使再即係公民抗命嘅理念就係你要靠身體嘅行動嚟證明你睇你做錯咗嘢，你嘅法律係 unjust 噶嘛。咁即係呢次我個比喻 recap 嘅講係就係話。個個冇著衫，個個都奉承佢，但係就因為你要企出嚟同佢講你冇著衫係有問題啦。呢個就公民抗命原則咯。反而我即係諗，我再推多步，先提及到主辦單位。其實我覺得成合理性就係究竟主辦單位點樣操作成個運動，我係點樣能夠確保到成個運動嘅執行上面係能夠自己 justify 自己，即係 challenge。可能頭先所講嘅，可唔可以分到不同人參與程度咧，令到成件事合理化咗咧？有人係前線嘅，有人係支援嘅，應該咁樣做。我仲有啲問，點樣令到公民抗命更加具有效？即係講嘅優劣點就係標語解釋就係唔同層面嘅支持啦。同埋呢個係呼應到合理性嘅。其實我點想問，其實我完全認同公民抗命呢個本質嘅嘢啦。咁但係我一點就係覺得經濟利益同埋呢個民主嗰個利益，我覺得其實係要斟酌嘅。即係我會視整體利益先啦。整個香港的整體利益入邊，要包含經濟，要包含民主、政治、其他 social 嘅等等嘢啦。咁我認同，如果去佔領中環或者要去民工人民抗命，係絕對有機會去影響到呢個經濟利益嘅事。咁大家都相信都知道啦。咁但係會唔會去到一個臨界點？喺呢個社會上嘅經濟利益已經係太即係損失得太多，然後我哋需要放棄呢個公民抗命呢個 action。我覺得要從呢個整體利益去討論，因為大家已經講過啲承擔等等。即係如果你為咗爭取民主，但係你完全即係例如中央唔會有一個 concern 嘅。你見到成個公民抗命個 action 嘅 execute 得好似好唔 effective 啦，然後導致你嘅錢係 loser。咁但係同時間你個民主嗰個 progress 又仲未好好。咁其實大家不如諗一諗，會唔會需要強迫？但係你啱啱提出嗰樣嘢，其實你好難 justify 嘅。即係我哋講緊，我哋點解要爭取普選嘅？又其實好大程度上係因為我哋知道，如果我哋有民主，其實對我哋將來嘅生活，無論係經濟方面定係我哋嘅知識方面啦，其實都係我哋會覺得係有好處嘅。但係你我哋話即係有人話令到你，我哋每日損失10億算。之後咪真係十幾啦，咁呢個係可以睇到嘅，但係我哋將來爭唔爭取到民主，爭取到佢帶嚟嘅影響、帶嚟嘅效益有幾大，我哋睇唔到嘅時候，我哋點樣去 justify 呢樣嘢？其實係又係一樣奇怪問題嚟嘅呢啲。Bobby 先講咯，我啱啱想呢個嚟去答翻，即係講翻經濟利益嗰樣嘢係即係未計翻民主。計翻普選所帶嚟嗰個經濟上或者民生方面對社會益處啦，但我估要再諗翻嗰個參與程度。頭先阿彪講個參與公民抗命嘅參與程度係要斟酌嘅，兩個都有講，即係公民抗命個參與嘅程度係即係去到邊度咧？即係好老實講，我覺得即係如果話咩綁住嘢，即係用膠帶綁住隻手啊，跟住就咁俾人叫咗去，跟住去到法庭又唔自辯啊，咁即係先唔講個行動合唔合理啦，咁但係你係咪即係能夠好似頭先 Thomas 講話造成到政權機器會有足夠嘅威脅性先？即係如果你做完出嚟之後，係
係嚇唔到佢嘅，佢你綁到成件果晶種咁樣，佢拎到翻去，咁佢解翻，咁然之後就再佢再有啲，即係呢個係嚇唔到啊嘛。第一，但係如果你話係咪要去到嗰啲咩英國嗰啲？頭先阿 Sandra 講係咩？燒車啊，又或者我聽又咩去啲大廈頂，而家等啲滅火筒落嚟啊，即係造成嗰個破壞，咁調翻轉又好似係 unjustify 咗嗰個公民抗命嘅 action。即係如果係嘅話，我哋係要討論埋公民抗命嗰個參與嘅程度，此其一啦。第二嘅頭先阿係咪 Harry 定 Ron 講嘅，即係呢邊兩位評論，即係講話。學生是最有個責任去參與，即係罰呢個其實即係我覺得我如果我咁樣講，好似會有少不負責任咁啦。但係調翻轉嚟講，我會比較認同啊，可能係戴耀廷嗰啲講話係四，即係佢會覺得佢哋嗰一代咁係即係點啊？即係又唔可以叫話名成利就嘅，即係總之係對社會有一定嘅承擔咁，即係。他覺得那個話有責任，但係調翻轉嚟講，學生如果去爭取的時候，對學生會有一個即係比較，例如你留咗案底的時候，其實會對好老實講，你成世人民流長個發展係有影響的。即係我唔係話我講咗我咁樣講就代表參加九尺偷案什麼什麼，但係我會諗翻起六七的時候曾德成那些俾人。在街度派傳單嘅俾人拉咗，咁冇錯，佢而家係即係做咗局長，咁但係人生有幾多個卅年咧？咁樣係即係學生個參與程度係咪真係係要企喺最前線嗰度？咁我覺得要值得諗諗呢樣嘢。其實我聽完大家咁講，咁其實我即係因為我整體個公民抗命啦，佢咁。咁我覺得係，我諗大家都認同嘅就係唔單止包括佔領中環嘅。咁因為即係我對我而言，公民抗命點解咁有效？係因為除咗佢個威脅性之外，亦都係會不穩定性。即係你係講緊係，即係成個社會裏面唔單止係有一，即係唔係政黨咁樣出嚟講嘅，而係好 spontaneous 地有啲市民會走出嚟去違抗一啲命令，然後令到政府。不知點樣處理好，或者俾多啲壓力個政府，即係你講緊譬如美國嘅民運運動，你好多時係一啲好自發性突然間，譬如一班黑人嘅學生走去一間淨係 serve 白人嘅 cafe 裏面坐喺度，我淨係要去 serve 啫，搞下搞下突然間就開始一個成個運動出咗嚟，就係、是、全國嘅大學生一齊，即係黑人嘅大學生走去嗰啲 cafe 嗰度坐，咁其實呢啲係好 spontaneous 好。好你預計唔到嘅嘢，咁但係當頭先我聽到大家都好爭著於邊個可以參加，邊個可以唔參加，好似我哋有權去批，即係好似批核佢哋入唔入會咁樣。咁 OK 嘅，佔領中環呢個咁detail 嘅一個運動係 OK 嘅，可以做到呢樣嘢嘅。但係當你講緊譬如喺就翻嘅問題我所講，公民抗命唔單止講緊佔領中環嗰時，咁如果我哋擺咁多。時間去討論邊個應該參加，邊個唔應該參加，好似有即係好似變翻就係講緊佔是否仍佔領中環是爭取普選嘅合理方式，而拉定是否仍公民抗命是爭取普選嘅合理方式。多謝咧，帶翻我哋去嗰個原始嘅基礎度，再喺嗰度再討論嗰個策略。其實我哋頭先會掂到呢樣嘢，其實某種程度上係。我哋講的合理方式呢四個字可能其實我哋講緊兩碼唔同程度，即可能我哋大家坐喺度，以至係好多香港人講緊合理嘅尺，同我哋到最尾真係要人哋講先，但可能背後嘅政權講緊合理嘅尺，其實可能根本就好大。即係我哋覺得哇，已經好差價嘅事，對人哋嚟講可能 OK 你咪做咯。即根本距離去到我覺得我開始鬧熱嗰個位，其實根本就～咁所以我覺得我哋要考慮一下，其實我哋到最尾去到邊個臨界嘅程度，先係由嗰個 tipping point 出嚟。因為唔需要 critical point 出嚟啦。都係同嘅，你是 tipping point 講係咩意思？即係真係係會有呢個改變，即係會逼使到佢開始反思到呢個，即係
即係而大家我哋所諗嘅 tipping point 啫，就係、是、可能會佔領咗中環，或一日兩日可能已經搞掂咗。咁其實會唔會人哋真係諗嘅 tipping point 就可能？我諗即係你意思係？譬如話，我哋本身我哋覺得可能啦，一般市民覺得可能佔領中環三日之內就搞掂啦，成件事再爭取到啲嘢。咁然之後上面即係政府嘅諗法就可能話：哦、啊，你三日攞我損失，即係損失啲錢啫。咁但係你三日之後你自己都覺得就完場㗎啦。咁我就忍你啦三日啦，即係呢些咁樣。同埋我哋講呢個政府嘅話，其實我哋講香港政府啊，唔關中國政年大嘅，年大嘅。去到呢個咧，大家已經出咗唔同嘅問題啦，有啲係參與層面，有啲係點樣先至係去到啊呢、這個 tipping point。有啊 Bill 亦都提出，我係咪行咗六個 steps 之後，最後一個先係呢個而引起國際嘅注意啊？我相信大家都未去到講到咧，國際嘅注意咧係我哋，我相信係一個佔中其中一個關注點嘅，即係我哋做一個。我哋有冇考慮到國際嘅關注呢一點咧？咁大家唔知喺呢方面有冇咩意見咧？國際壓力、中央壓力，大家點樣去平衡呢兩點咧？大家有冇考慮到國際嘅關注？我覺得國際關注其實已經一直喺度醖釀緊。始終我覺得即係公民抗命呢樣嘢，其實喺成個國際層面嚟講，唔算係一個即係好多國家用嘅一個方式。國家好多國家用嘅方式可能只係好 basic， 可能有公民抗命嘅，但係好 basic。例如話，好似當年韓國嗰啲農民嚟香港嗰時，嗰一次都可以屬於一個公民抗命。但係呢一個公民，即係佢哋呢一類公民抗命，未去到一個好即係。即係法律層面上嚟講係一個好有基礎咯，即係只係一個普通嘅衝擊。但係我覺得成個香港而家醖釀緊公民抗命呢樣嘢係不斷咁有唔同嘅學者嘅國際學者係推崇緊，因為已經係將一個好 theoretically correct 嘅一個嘢去實體化咯。咁所以我覺得國際上面嘅層面嚟講，佢係有注意，即係有 attention 嗰度嘅，但係反而唔覺得會有太大壓力，因為即係自從六四嗰陣時。咁其實已經唔同國家都對中國有一定嘅經濟制裁，去 condemn 翻點解中國要行一個咁民主嘅形式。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相信國際層面嚟講，佢哋會覺得香港人去行出呢一步係一個其他國家嘅借鑑，並且係可以推崇全個世界佢嘅民主嘅嗰個部分。我都認同，其實國際關注咧對於香港嚟講未必係一個壓力。或者是一個更加一個機會去同，或者是要透過國際的壓力給回中國政府講回香港市民想所想做到的事，所以可能國際媒體或者國際出面的關注已經不是一個壓力，我覺得是一個幫助。如果不是即純粹香港的人，其實香港在中國政府來說其實很少，即可能是你們一班香港人在這裡搞那麼多事情，其實可能對於中國政府，他們對於他們可能都覺得不算很大的影響，因為他們中國還有那麼大地方，那麼多其他東西要管。但是如果是沒有國際的關注，我覺得單單在香港一個佔領中環一個可能相對地是非常之少的事，其實是得不到足夠的關心。我覺得國際關注這一方面，有些同事聽我講，我就不覺得真的會做到實際的一些什麼影響，但我覺得反而是呼應了整個佔領中環是一個公民教育的一個作用。因為譬如我真的佔領中環這件事上了國際新聞，香港人可能都不太理解，那都發現過原來這件事報到去外國了，那他們都會發現可能有些影響，或者原來這麼真的這麼大，那他們即是國際關注會是其中一個幾大的原因，令到更加多香港人去知道咯。咁所以真係覺得 overall 嚟講係好事嚟嘅，但係實際上係咪會幫到我哋真係達到入普選啊？我就唔覺得係嘅。不過我覺得呢個都唔係我討論嘅重點，先國際關注。我想兜兜，唔知國際關注大家想點？如果唔係，我想兜兜翻去啊 ，Henry 同 Bobby 好似傾到開始。其實我會話其實同即係我哋經濟損失一日幾多錢？
嘅好正常，我用錯嘢。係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哋做緊公民抗命嘅，其實係望緊個對象嘅對象目標啦。咁先講對象，個對象係中環，中環係香港嘅經濟命脈啦。但其實除此之外，經濟係個表象，佢背後透住嘅係政制啊嘛。我哋嘅政制係容許經濟不停咁增長，at the same time係壓抑經濟嘅。咁其實如果呢個公民抗命嘅目的係想真正捉住扣住呢個位，你係要不斷令到呢個位受到傷害，先能夠 arouse 所有政制。那個政制就傾斜咗啲所先唔做。我覺得其實你話係唔係會帶到好大傷害？呢、這個就係其中一個間接嘅手段，所以係必然會發生嘅事。而唔應該阻礙我哋不合理，因為呢個我哋特意嘅，因為本身佢咁樣扣住就係不合理。我諗另一點我哋要諗嘅就係、是、其實公民抗命咧，其實唔止香港做，其實大陸都越嚟越多呢種嘅方式。所以我喺度其實喺度諗，我哋如果透過呢種嘅方式去做嘅話，其實我哋嗰支共鳴叫緊嘅話，會唔會咁簡單？即係香港嘅政治個 structure 咁簡單？咁佢叫緊嘅話，其實係成個中國大陸，其實佢亦都驚會不停國內有其他嘅人會聽到呢個三聲出嚟反應，跟住。真係真相喺放下，所以其實我覺得可能要考慮到呢啲。我哋一個新嘅考慮點。呢個普選嘅要求甚至係全民抗命。抗命咧？我想問係考慮啲乜嘢？考慮因為其實講到尾，其實呢個係我哋同緊人哋呢個政府政權喺度談判緊。咁所以你要諗下人哋聽唔聽呢個點，其實佢。考慮我哋擺台面嘅籌碼係啦，有幾多即係同人哋平衡到咧咁？有冇人有想講？我突然間有個好多嘅諗法，因為咧，即係你有冇留意街邊咧啲政黨嗰啲 banner 講佔領中環咧？民建聯嗰個先講咩法治不可亂咁樣，跟住自由黨就好豪嘅為佢佔領中環咁樣啦。我之前咧就唔知道，即係陳先生聽啲師奶喺度傾啦，好多人咧，即係我即係聽好多一啲市民啦，咁就佢哋會覺得，即係佢正正就係好似我啲朋友咁樣，咁啲人唔合理啦咁樣，因為係犯法啦。咁我覺得我哋可唔可以傾下，其實我哋要點樣 present 其實先可以說服到其他人？即係我哋一班後生人，後生仔喺度講話合理嘅，因為我哋民主啊嘛，咁我哋就會咁樣。而我好嚟得今日 D-Day 嘅，好多人都係咁樣諗。但係 general 嚟講，點解有啲人會覺得一下就覺得唔合理咧？我點樣 present？ 我哋點樣有簡單嘅講法先可以？係咪對一次仲得？即係一下可以突破，係啦，令到佢哋覺得合理咧。就住一條法例啊，即係或者係即係個情況啦，咁就譬如佢係去白人權威咁樣，咁咪即係就住，即係佢做呢樣嘢係直接係想推翻種族歧視呢樣嘢嘛。咁但係我哋今日香港情況就係、是、你即係我哋想爭取嘅普選嘛，咁所以啲人就會覺得點解要佔領中環？因為好似兩樣嘢好似唔關係咁樣啊。咁但係實呢一種係另一種嘅公民抗命，因為其實佢雖然唔係直接爭奪，即係因為我哋就住普選可以做啲咩啫？一齊去投票咩？即係冇噶嘛。咁我哋點樣先令佢就範？社會可能會覺得喂你犯法喎，咁咪又唔支持。我覺得不妨承認我哋犯咗法，因為而家成件事就好似一個監獄咁樣，佢係一個抵制唔公義嘅制度，然後作出違反法律而去宣即係宣泄我哋嗰個聲音出嚟啊嘛。咁你而家其實如果我哋下下都話唔係啊，其實佢有咩好處有咩好處，我覺得其實係掩飾緊自己本身想做嘅嘢。
不妨承認，反而你咁樣同人哋講嘅時候，我覺得更加好，更加得體。我覺得個唔係話承唔承認自己犯法嘅，係講係 present 俾人哋睇，我哋做緊呢樣犯法嘅事啦。咁我做完呢樣犯法嘅事，有啲咩好處咧？依樣係要同人講嘅。茶餐廳嗰啲師奶啊，話唔係，即係嗰啲人啦、啊，講緊嘢係話係，其實討論緊嘅點唔係講緊我哋犯法，係佢哋知覺得我哋做完嗰樣嘢冇好處嘅話，咁我哋做嚟做乜嘢先？係啦，我想大家諗一諗，公民抗命係咪一定犯法咧？係咪一定犯法？呢個係我哋要諗嘅。公民抗命係咪一定犯法先？我覺得都係抗邊個命啊嘛，係啊，命。抗係咪命等於？你冇英文 civil disobedience 嘛？你講佢 disobedience 啫喎。我冇同你合作咗，我未去到。即係大家要搞清楚個定義，好唔好？大家討論咗個定義。我哋嚟一啲機都應該講先啦。我哋可以啱啱好咗個大電腦嚟講公民抗命嗱維基嗰個未必準啦，佢講會係你有條法律啊，或者有部分嘅法律，咁嗰部分唔啱，咁你又去主動去拒絕去遵守嗰部分嗰去政府嘅法律要求或者命令。屬於暴力嘅問題，咁你唔遵守個法律嘅時候，我可唔可以 interpret 做咁就即係違法咧？我自己咪讀咯，咁會唔會有啲或者蘇珊人，我自己唔係好熟嗰邊啦，咁定係啦？呢樣嘢我哋唔係可以擺咗一個定義咯，即公民抗命係咪等於就犯法？係違法，但係咪犯咧？嗱，我違法同我犯法咧係兩回事，或者我咁睇嘅，即係按最低，即已經唔係話最低級別，應該話係同種類嘅。即你有啲係講緊係你 break 啲 social norm 啦，咁你都可以話係 disobedience， 即係嗰條法例，純粹係大家都係 commonly accept 一啲 rules 咁樣。不過你係覺得嗰啲唔合理嘅，咁我 break 嗰啲 norms， 咁我覺得都可以被列入為 common 嘅。咁不過咧，你當然講緊就係一啲 commonly 大家都會覺得係公民抗命嘅，就係一個法律啦，即係一個法律，你覺得唔合理，所以我要去違反佢，所以我要我 show 佢點解唔提出嚟。咁但係頭先 Wings 講咗一個方向，就係究竟即係亦都之前有人寫文去 address 過知名中文呢個問題，就係究竟個不義之法究竟係邊？就係講緊我哋成日都講緊話公民抗命係針對某一條法律或者某一部分嘅法律係不義嘅，咁我究竟而家不義嘅地方喺邊度咧？我又點樣將佢 link up 咗同佔領中環係有關聯，同埋我哋佔領中環係 address 翻嗰個不義之法 record， 跟住然後我哋去彰顯佢嘅不公義出嚟。如果調翻轉講，每公民抗命有合法有不合法嘅地方，例如話我去。我覺得條法律唔合理嘅，咁我去上訴啊，我去法院嗰度去上訴，又或者我喺法定權利入面去做示威遊行，我哋呢啲都係一啲公民抗命嘅一啲表達嘅方式啦。咁但係好老實講，而家好似頭先Ronnie講坐得喺度，其實都已經係講緊啲違法嘅公民抗命㗎啦。咁我覺得個焦點可以即係翻翻去一啲真係違法犯法嘅公民抗命嗰度咯。我不如直接釋出一個 context 嘅語境放翻嚟，我哋可能會發生嘅佔領中環。咁我會話如果我同佔領中環呢種公民抗命係必然犯法嘅，咁但係法理係咪道理嘅？即係合理嘅，捉翻呢個字啦。法理唔係 only one 嘅嘛，咁仲有法理情啦，我最講同埋義理咯。咁我哋覺得我哋要執著嘅係其他呢幾個方面，法律做唔到嘅嘢就係個意義、個情理嘅。咁反而我覺得可能第六題嘅問題，點樣要擴展個論述咯？我哋要搞到，我哋要令到啲師奶都知道我哋做緊嘅嘢犯法，但係後邊有更大嘅 process。呢個係之後就我一公民抗命，好多民建聯又好，嗰啲自由黨都好，我哋將成個議題簡化做犯法，而呢個就係最容易的人入，亦都係最錯誤對於政運同理解。好多謝 Billy 咧，就因為啱啱都係我想做嘅就係將個議題咧帶落去第六條啦。咁大家咧暫時咧對於公民抗命咧呢個大家仲有好多係討論點嘅，但係我哋
學界係如何繼續推動政改運動呢？呢樣就係各位坐喺度嘅咧，咁學界嘅咧，咁嗱，你哋話作為一個學生群組好積極參與，任何社會運動一定係學生參與出發嘅，因為你哋先係社會嘅動力。我哋都差唔多日落黃昏嚇，好美麗，但係亦都漠視人唔多。但係你哋咧係日出嘅。咁你哋仲有成條人生路，咁你哋係點樣去推動呢？事實上係喺你哋掌握裏面嘅。咁你哋點樣繼續推動政改運動呢？因為將來香港係一個咩社會，係喺你哋嘅掌握，係你哋行嘅路，你哋過嘅生活。咁所以而家咧，我希望大家喺呢方面咧，將自己嘅睇法，將自己嗰、那個知識係拋出嚟，將來成。咗一個歷史上面咧一個推動，你哋係一個好重要嘅老師，請大家繼續。咁啊，標正話你已經帶咗一部分出嚟啦，咁有冇繼續就呢個議題講咧？呢個我不斷咁諗嘅問題，即係嗱，我要諗嘅選擇就係我參唔參與佔領中環咧？嗱，好肯定嘅係我關注政制改革，但係如果不參與佔領中環，有咩我將來做咧？呢個就係先啦。所以我都繼續想問究竟廣大學生會甚至學會？是不是只是走這條隊呢？應該我們有沒有自己走過方案出來？不是一直的問題。我認同是作為學生，學生有的優勢無負擔，他們有學理的基礎，即是一定的知識，而他們的 say 是可以有可以有一個說服力的，所以我們應該要做的方式，我認為 at least 是要擴展成一個運動，要帶出成一個討論跟著活動的理念，而我們和身邊的人我們最要做的亦都係可以從呢個層面咧，去感動到你嘅上輩。咁我絕對係由學界感動到我出嚟嘅。咁作為，但係要大家要考慮嘅就是家長嘅想法啦。我覺得你話咗學界啦，所以我覺得即係學界裏面，我覺得係講緊全部大專嘅學生啦，即係我就我範圍嚟講，即係現時即係嗰成年嘅話，我覺得淨係依個學所謂嘅學界裏面咧，其實都唔係好多人關注呢件事，即係冇人想理嘅啦，係啦。咁我覺得你第一，你起碼你自己編制要搞好先啦。如果咁冇人去你依個命題嘅話，咁係完全冇意思。你得十，你成個學界得一成嘅人喺度做，係嗰啲人好有熱心。但係我先唔講咁緊張嗰啲人啦，你得一成人做都得冇用，冇用咁嘅樣。即係你黑人如果得十分之一嘅人出嚟做，咁你嗰啲抗爭運動都唔成功啦。我覺得第一要即係令到所有大學生都係有翻，即係所有大學生都要有翻一個認知先。第一，即係要令你明白到緊呢件事對自己有啲咩密切嘅關注。咁第二，我覺得。學界我覺得有一個好緊要嘅嘢就係話，你起碼要説服到你屋企人先。你屋企你上親，我覺得即係就我而言啦，我屋企就已經係咁樣嘅。我身邊嘅同學都係，即係屋企就好贊成嘅，即係父母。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好大問題。如果你連自己屋企阿爸阿媽都説服唔到，你點樣去説服到其他人咧？你話就話大學生係應該社會上最學識嗰啲人啦，即係翻嚟受過教育嘅人。咁但係我覺得喺香港呢一個社會比較奇怪，即係佢成日會抱住個感覺就係一鞋不如一鞋，即係咧係列輩份大嘅人咧講嘢咧個係。個權力係大啲嘅，係有權威啲嘅，我覺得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問題。即係你話推動政改運動講到啲咁大方面嘅嘢咧，你即係你嘅說服力係慢慢擴展出咯。如果你屋企嘅人都唔能夠俾你說服嘅話，你唔好同我講話討論，即係令到社會大眾信服你。即係你阿爸媽就社會大眾部分。Thomas 啱啱講嗰樣嘢喎，因為啱啱我星期五科嗰邊有個 high table 啦，咁有個大師咁翻咗嚟，咁佢又話你哋班即係上裝嘅人啦。即係喺學生宿生會入邊嘅，咁其實你有冇試過將自己即係嗰份即係 general policy 嗰份政綱去同你阿爸阿媽去講呢？如果你同你阿爸阿媽講得明嘅時候，你要去說服啲新入嚟嘅 freshman 去即係認同你間宿舍宿生會佢哋運行嘅理念，其實都唔會難到去邊。咁我覺得呢個正係頭先 Ronnie 或者 Thomas 講話，即係如果我哋係說服到茶餐廳師奶。或者是屋企人嘅呢個會係第一步咯。咁同埋即係我覺得我哋呢組其實比較特別少少，即係好多係有core community 嘅 background。咁喺如果你話學界推動嘅層面，可能因為自己有住宿舍關係，咁我覺得喺宿舍入邊係可以有個推廣性。咁但係當然即係可能。康安 U 佢宿舍個文化入邊有唔同嘅，即係宿舍有自己嘅著眼點，有文化有體育什麼什麼咁，但係
在宿舍的層面都可以去有些不同的推動。最簡單，你可能打完波之後，你叫你整team人這樣一起來Deliberation Day， 你去參加啲討論，又或者你茶餘飯後去傾，其實又或者你自己啲社交網站上面啲羣組有啲分享，呢啲其實起碼你輿論上都會推動到一啲咯。即如果喺大學生個主開大學生嘅層面嚟講，我有少少意見，我覺得即貧輩之間大學生其實即嚟緊咁樣討論。如果去推動政改運動，其實有啲難。點解咁講咧？因為唔知道大家 evaluate 翻，即係大學生對於時事上面嘅認知咧，我覺得真係好低嘅。即係如果我覺得要做到政改運動，其實要個層次，首先第一就係要令到啲大學生會知道原來呢個關自己事。我覺得如果連呢一個最 fundamental 要做到嘅嘢都做唔到嘅話，你冇可能要令到佢一齊 brainstorm 政改嘅方案。咁所以我覺得前提係你點樣可以將個氣氛營造出嚟先。如果營造唔到嘅話，所有嘢都做唔到。有冇大家可以就住 Henry 嗰樣睇入題，好嚟答個 Grace？ 因為其實即係今日嗰個商會係即係我收尾有講咩政改關注重點，其實都有幫手嘅。咁即係我又係 call， 即係我 call 都係 current affair 嘅。咁即係我有嘗試過 bring up 呢樣嘢，跟住希望即係個 call 唔同咯。咁但係因為即係 call 其實即係有 stance 嗰啲要 take stance 啊之類嘅嘢，好複雜嘅咩要 promotion。就算喺 current affair 呢個實況入邊，即係我只係不過係提出可唔可以喺 call 買 poster， 即係都要 promotion 嘅。跟住然後仲要係有人會反對嘅。咁即係雖然出嚟最後過咗啦，咁同埋即係最後其實我間科即係出席嘅，咁我真係即係我哋做得唔緊要，但係其實就算同身邊人講去問佢有冇聽過相同人，其實都係唔知係咩嚟嘅咯。即係跟住之前企街站，即係叫我啲同學走過嚟，即係幫手影相啊，跟住即係話啊一人一相啊，支持下星期日啦。我真係都同佢講嗰時嘅食飯啊，我唔中意參加政治㗎咁樣，即係係咯我即係所以成日 frustrated 咯，但係即係我都同意係要 bring up 嗰個氣氛，因為其實之前我哋搞嗰個組其實都講咗好多話啊點樣，希望成個校園全部都 poster， 即係可能大家都見過嗰啲咁嘅 poster 啦。我哋仲之前諗起裝置藝術啊乜乜，咁但係即係始終人力方面嘅限制啦，即係同埋即係唔係好多人即係做啦，咁所以就覺得最後就變咗，即係可能因為人聽都未聽過，咁你叫佢點參與咧？咁埋時事方面嘅理解，我都好同意，即係。起碼我身邊嘅朋友都話真係好關注，但係即係我都幾 appreciate 學文嗰堆人可以即係拉到啲中學生嚟，即係覺得點解佢哋即係我唔係好清楚佢哋點解可以 mobilize 咗咁多人啊？即係我唔知係啲人好型啊，定係即係純粹啲 friend 搭 friend 啊，定係點啦？即係我唔知係咪有參考嘅地方。即係覺得起碼我喺街上見到好多啲中學生喺度嗌街站，我覺得佢企得出嚟去講嘢，我諗佢自己一定都有認識咯。即係我覺得可能佢哋比好多我哋身邊嘅朋友。即係對於時事嗰個留意，或者對於政改嗰個，可能更加有立場，或者係有啲認知。聲都完整，其實我覺得學生咧，頭先有人話係應該要做少少嘅，亦都有人話咧係亦都有人話其實學生都有包袱嘅，因為佢仲有認知落場。咁其實我會諗翻係雙向嘅咯，即係我哋自己去做一回事。人哋點樣睇我哋都係回事，而我覺得香港而家對大學生嘅睇法咧，仲差過中學生喎。即係中學生學文講嘅永遠是對的，即係永遠啦。但係咧，大學生咧好多時候佢就俾人當作係搞事咯。我唔知你哋嘅睇法係咪一樣啦，你哋可以話明。但我自己睇法就係，喂，啲大學生就係出嚟搞事咁樣咯。咁但係反而咧，年輕人咧又冇咁睇喎，知唔知？即係年輕人就會啊生力軍啊，但係大學生就會有事。好似攞啲例子啦，即係好似社運咧，反而係冇學生，佢唔係講我係學生，我出嚟搞，而佢係講我喺個後生仔，我有呢個情況出嚟搞，係會成功嘅喎。我唔知道你有冇咁樣嘅睇法，即係我嘅體驗就係、是、佢用一個個人嘅身份，後生嘅出嚟，然後會 mobilize 咗好多人，但係個學生嘅反而係一個 constraining， 即係會俾人 label 咗係搞事。我唔知道你有冇咁樣。我會覺得呢個只不過是你做嗰樣嘢嘅時候個包裝個宣傳策略係點樣樣，但係又唔係話太關於嗰樣真係對實際幫助嗰事。
即係純粹話，即係如果我推動政改運動，而家最難嘅一個問題就係、是，即係反對派係好中意簡化咗我哋成個路程。咁所以我係同意頭先標所講，係我哋即係作為學界，即係當然我對我而言啦，學界係唔單止包括大專生嘅，因為頭先都講過思潮啦，即係其實我哋好多都係中學生。其實而家嘅中，即係我冇講初中生啦，高中生其實都係，其實同佢爭幾多年啫，我諗頂籠爭三年、四年、五年咁樣。其實係，我覺得係同一個 community， 甚至佢哋你而家開始 shape 佢嘅想法嘅話，佢哋上到嚟大學嗰時就會有一批新嘅唔同嘅大學生會上到嚟，即係可能會即係活血咁樣運作。咁所以講翻喺論述嗰度就係、是、好重要嘅，我覺得就係學界唔得，即係。雖然佔領中環 我都是原則上同意的，但我覺得絕對不可以被他霸佔了一個、就是、最大的論述的位置，即、就是、不可以被人哋將學聯又好、學界又好、大專學界又好等同了做佔領中環。因為如果有些人就是觀感上佔領中環等同學界，那我一定是反對的，我也不會支持你做入任何其他事。所以我們說的應該是用更加多不同的方式、更加多不同的宣傳手法，或者去 initiate 一啲一啲可能係落社區一啲community 嘅一啲活動，去即係唔係話淡化翻佔領中環，而係發展得多一條論，即係多好多條嘅論述嘅位啦，同埋去 promotion 嘅方法，而令到大家係有唔同，即係對學界學員，就算佢唔中意佔領中環，佢都可以從第二個角度去認識翻學界我哋做緊嘅 effort， 或者用唔同嘅角度。去認識翻政改運動呢樣嘢，呢個係我睇法。啱啱你提出咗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話我哋點可以避免去到第七步？就係話，如果你連學界可以喺頭嗰六步推動到任何一樣嘢，第七步佔領中環係永遠唔發生嘅嘛。即係話嗰個政改掟出去嗰個方案，所以 Alan 講緊嘅咧係一個你哋學界可以喺提出一個。各方面可以接受的方案咧，咁就係第七步佔領中環永遠都唔會發生。咁呢個係我認同佢嘅學界前面嗰啲想法嘅方向。我覺得我哋學界其中一個目標係第一啦，要凝聚一個 critical mass， 即係佔中有一萬人，其實有好多人一萬人就係一個 critical mass 嘅最低要求。學界都要做呢件事，咁凝聚一定數量嘅，咁點做呢？我覺得難嘅，但係我哋 at least 要行一條非佔中嘅路線，即係佔中嘅路線就係佢同樣好簡單嘅，佢單一議題就係要搞政制改革。咁但係同樣道理，點解政制改革關我事咧？就係、是、好多人問嘅問題。咁要做，我覺得擴展論上要可能呢個 D-Day Two 大教授做嘅就係要連結社區咯，要將政制問題開始同民生啊、社會各方面連結起，甚至如果我哋一些學界就同教育有關嘅。咁樣先能夠令到成件事係有切身性。而家好多人覺得話犯法，關咩事啫？我都係食得我，所以要做嘅就係一直都落。我哋議題大細，即係咧 ，say 我好期待今日中大嘅 D-Day 啦。佢哋可能會有佢哋左翼思想係幾豐富嘅，變咗好大。佢哋會嘗試講一啲好多公平原則嘅嘢，咁係我哋少做嘅。佢哋好關注民生議題，我哋冇做。呢樣當然大家可以從呢方面深化，或者係。不同的學院可以提出不同的關注點，法律學院、機械學院，即是文學院可以有不同的關注點呢，大家還可以深化在 D-Day 3之前呢，大家或者你們再組織，這個是一個非常好的方向。現在大家坐在這裡提出的呢，都是大家思想震盪裡面呢，就是 brainstorming 裡面很關注大家諗緊嘅嘢啦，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方向啦。咁仲有冇大家有啲嘅講睇法咧？咁因為我哋咧就五六點咧，大家都提咗出嚟。咁大家喺呢個討論裏邊有啲咩嘢係覺得你討論之後得到嘅結果咧？我想睇下大家講啲乜嘢啊？其實如果你想考慮下大眾點樣睇成個，即係唔止和平佔中，甚至以及大眾公民抗命嘅話，其實就係佢哋好多時都係諗唔想香港亂，
跟住同埋好多時都變好似慣性化咗好多問題，即係無論你地租好貴，佢哋覺得香港係跟住佢唔會諗到其實好多問題個根本性就係喺我哋個政制有問題出現咗，佢哋好似呢個 link 其實唔係好緊要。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師奶喺度諗嘅就係、是、我哋想香港好，點解要搞亂佢？跟住佢哋就唔會諗到其實我哋想搞亂佢，就因為想個政制個好啲。咁所以我覺得應該要諗下點樣去搏翻個 link。係啦，即係話我哋係佔中不是大家認同的手段，但是佔中是第七步發生，之前大家學界可以怎樣防止這一件事去發生呢？我想是有一個步驟的。其實呢、即說那麼久，我覺得即在社會上普遍大眾，譬如說師奶或者一些即中年人可能沒有受教，通常他會覺得有兩個問題。第一，公民抗命那些是犯法，第二，你都幫不到民生，你搞亂社會。其實呢，如果即我們經常學界的那些、政治家或者很多人都會講一些很高深的理論，即他們慢慢一步一步推斷那些民生和政制怎樣關係，但你很明顯發覺講了十幾廿年他們都聽不見。其實我覺得即如果一些可以用一些 很直接的例子來說，我 Let's say 他們說犯法一些的，那很多人是犯法的，如果帶有條法例寫了說、你可以佢殺咗一啲新來港人嘅，或者可能係一啲孤兒嘅，咁你覺得咁係咪因為你犯法，所以你就唔會即係唔會去即係做啲嘢出去阻止啲法例啊？咁樣依啲好直接嘅，即係講咩？有法例咧就一定合理嗰樣嘢。第一樣，第二樣就講民生嗰啲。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話即係地價咁貴，啲人可能話啊要命啊，算啦，幫唔到啦。咁你咪直接同佢講話，可能係你睇其他國家有民主政制嘅，佢地價平好多咁等等呢啲咯，即係好直接一個例子去講咯。即係講唔到咁高深嘅，佢第一冇興趣去聽咯。但係佢唔會理你個邏輯論上點樣，太麻煩啲嗰啲人。我覺得其實呢、這個即係講話社會對佔中嗰個睇法，除咗話驚亂之外，有啲又會講即係沉默之聲嗰個 silent majority。即係我唔係單單指個機構，而係話好似社會都唔係太多個表，即係人數上面個表態咯。即係 critical mass 呢樣嘢一萬，其實可能對啲沉默之聲嗰個即係。相信沉默之聲的論述的人來說，喂，還有三百多萬人來出聲，那那些好即當然、如果好像那時候是不是反國教那些、除了那幾十萬說支持的之外，其他就是等於不支持，那當然這個 case 又沒有去到那麼 extreme， 但很老實說現在我們的討論，雖然剛才好像說話大教授那些將個 D-Day 放在 campus 裡面，即在啲大專入邊去傾嘅，好似慢慢個論述又翻上嚟。其實係真係，如果真係個運動要達成嘅，真係要有翻可能喺象牙塔上面嘅，係真係要落地開花咯。你冇羣，你落唔到落去羣眾嗰度，其實你係做唔到啲乜嘢。咁而可能要諗嘅係會係啲。民間的很多個自己搞的 D-Day 啊，嗰啲可能我哋呢度一個，即係一台人咁樣出去，會自己每人再搞，即使每人再搞多一個 evolve 到幾十人的 D-Day 嘅話，咁即係起碼 keep 住俾佢傾 ，keep 住俾佢去講咯。即係我記得聽過一睇過篇文，我唔明即係記下邊個講，即係講佔中其實一個比起即係嗰啲車行街啊，嗰啲可惡嘅地方啫。佢唔係一日之內去完成嘅嘛，而係你話你講咗九個幾月，然之後你仲會 keep 住講 ，keep 住講，跟住啲報紙傳媒 keep 住報 ，keep 住報。不過可惜而家 keep 住報啊嗰啲，即係報紙啊傳媒講，可能得千幾人參加咗啊，幾千人參加咗咁，但係係咪如果真係落地開花到，咁應該先至係個出路咯？一個很好的點就是落地開花，每一個人帶一個小組的話，這個已經有百幾個小組了，即是丁丁船我覺得咧，我哋做好多嘢咧，要朝住個目標先。我好認同多一啲地。點解咁講？我覺得而家社會上面有一個失落感，失落感係政府有啲乜嘢唔得嘅，人民係普遍係會失落，算啦，政府係咁。已經習慣了成十幾年回歸之後，所以社會大眾對於一個國，即係呢個香港嘅政府能夠可以做翻啲嘢嗰個、intention 唔大。第二就是我一爭咁樣嘅感召，即係我覺得可以借鑑係即係學民思潮嘅嘢，佢就做到一個感召力，就是
呢樣嘢 link to 你嘅，呢樣嘢係 link to 你而家讀緊嘅課程 ，link to 你下一代讀緊嘅課程，佢嘅即係思想會俾人影響到。咁你要做到呢個感召力嘅話，我覺得就係需要多啲 detail，which is 係我覺得學界要推動嘅就係學界去將呢樣帶出社會度，而唔係喺學界咁簡單。即係可能都係有一個層次嘅，喺學界先嘅嘢帶社會，但係。而家你會見到普遍市民，淨係會好似頭先所講啦，犯法、社會動亂唔好嘅成個公民抗命。但你要點樣將呢樣嘢拎到翻去？反而我覺得就係靠 D-Day 呢樣去 clarify 翻成個目的。又或者佢誒係，即係講 D-Day 究竟係咪即係都係咁樣圍埋台咁樣一齊講？我覺得呢個形式上反而係要再放開少少咯。二月啊，即係之前睇過阿根廷。喺邊度咧？嗰套戲英文就叫《No》，我唔記得中文叫咩啦。即係講個向政府説法，即係講緊佢係有好多唔同嘅廣告啊，啲好 colourful、好 cheerful 嘅一啲宣傳啊，喺社會度甚至係用啲嘉年華啊嗰啲形式。而之前嗰啲反對派佢哋用嘅係一啲好義正詞嚴啊，好氣宇軒昂、好慷慨激昂嘅一啲説法，咁反而就好似即係始終有啲嘢卑之無甚高論嘅，反而講起上嚟，你更加能夠吸引到大眾咯。而 D-Day 只係一個形式，係要 involve 到大眾去 involve 喺呢件事嗰度，先至係嗰個重點。我認同係完全係。其實 D-Day 係一個比較 rigid、比較點樣、比較實嘅機構嘅形式啦。即係同埋剛才 Henry 同 Bobby mention 咗係，其實 D-Day 我哋開頭嘅理念有啲宗教性喺度，我哋希望道德糾結不斷，內在嘅感召希望大家嚟，基本上要行嘅呢個方向，而形式係要更加放得開，即係 let's say 文學院嘅話，我哋應該做多啲係可唔可以 artistic 去 promote 呢件事咧？其實方法有好多，不過冇人做，大家真係識坐低又傾，論上出唔到嚟，因為太高深。會唔會搞啲話劇？之前咪有六四嗰啲什麼？在廣場上跑動小白花嗰啲咧，其實呢啲係大家學生可以做嘅，學生有能量做啲嘢。我即係話我哋應該後嚟啲嘢。多謝阿 Bill 嘅意見咧，但係我要提出咧，專子咧已經喺上個年咧，已經喺學術界做咗一大卡通漫畫。我諗你上網都睇到嘅，係講緊呢一樣嘢嘅。專子佢已經行先咗一步咧，就講緊。佔中啊、普選啊、一人一票啊呢啲議題，咁係啦，你而家大家講緊咧，我好欣賞你就有唔同嘅層面。咁我亦都想提出一點咧，就係師奶背後咧，屋企有個仔喺度嘅，嗰個仔咧讀緊中學、讀緊大學都學嘅，讀緊小學啲唔會，因為喺屋企煮飯，第三大仔翻學放學看功課。咁呢啲師奶係由你哋去感動啊，我相信，即係嗱。大家怎樣在這個層面將這個運動推進到去，我隔離屋的師奶，我樓下茶餐廳的師奶，街角那個阿伯，那是你們呢推進來，是吧？那我們怎樣在繼續推動這個，我們不是只是講佔中，我們是講政改運動，怎樣去推動一個接受的政改運動，這個運動呢是不斷地進行的，大家正話講緊係咪2017年就真係去到一個好理想嘅普選咧？未必，但係我哋係進步緊。咁呢個運動裏邊咧，大家都講句，大家正話都提咗唔同嘅層面啦，係嘛？咁仲有冇補充咧？有提話劇啦，有提呢個多啲自己做啲小組，即係你哋係種子啦，你哋係園丁啦，去遍地開花啦。咁仲有係同屋企講啦，正話有同人提議係嘛？同屋企咁個阿媽通常你都未開聲，阿媽已經窒你噶啦。讀書啦，搞咁多係嘛？咁你哋點樣去喺呢個層面喺科學都遇到困難，但係都推動到啦。咁仲有啲咩提議咧？話劇啦，喺科學推動啦，喺屋企啦，同學啦，打完波之後啦。拍完拖之後啦，揾完工作之後啦，有冇諗下學文嘅網絡呢？即係單純就住話喺學生層面，我覺得其實可以做嘅真係唔多嘅。
即係第一，你話令到啲人要知要提，咁其實即係大家都會聽過，不過佢唔理啫。咁你喺即係純粹喺學生之間，我覺得都比較難，即係可以去令到啲人去更加即係想去關注呢件事。不過我都係走進社區方面，即係除咗講嗰啲話劇啊嗰啲啊，我覺得都係可以啦。即係開放俾公眾參與，即係學生可能一小話可能學聯落唔同嘅區、十八區咁去搞，即係租個場，跟住做好多唔同話劇啊，或者係嗰一啲嘅研討會啦，可能我覺得少人啲啊會。咁但係都可以嘅，但我覺得。最另一個我都唔知道，我唔知道話比較天馬行空嘅問題，不過係即係 S 係即係可以每日都係有人 keep 住落去一個區咁樣，即係 book 咗個場咁樣，即係每日都有人有啲學生會走咗去，即係開一個即係當面對質咁樣一個討論咁樣，即係邀請嗰個社區啲人，咁你只要一坐低就可以發問，即係關於學界裏面，即係可能大家每一間大專院校或者可能係唔知學生啦，都有啲議題想講出嚟，咁大家一齊傾咯。即係咁樣先，令我個人即係覺得有啲咩地方係有得做得好啲，有啲咩地方做得即係冇咁好嘅。點解你哋要搞呢啲活動啊？即係要想有啲方法嘅。即係我覺得係要不停 keep 住。如果你淨係單純話突然之間整一兩日出嚟咁同你講呢啲嘢，係佢聽完咯，接收完之後就乜都冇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long lasting 嘅話，係一定要不停 keep 住咁做。係，真係 think out of the box 啊！咁呢個係好事嚟喎，大家諗緊未必係現行嘅方法，用自己嘅方法。集思廣益，咁正話 Alan 係咪有係？其實差唔多，即係基本上都係採取策略，不停轟炸，係即係不停去 expose 佢哋呢個 message 係我哋推即係推動啲咩？同埋我另一樣嘢就係、是，即係好多時點解我哋即係社會上可能唔好接受學生或者一啲大專生去講某啲嘢嘅事，因為佢哋覺得我哋係違反而反嘅都係。即係我哋未開始講嘅，佢已經覺得話你應該係反緊某啲嘢，咁我係唔同意你反嗰樣嘢，因為你係反嘅。咁所以我覺得係要即係轉一轉，甚至係我嘅 mindset 或者我哋去 promote 呢樣嘢嗰時，係我哋唔係反，我哋係 promote 緊一啲嘢，我哋係支持一啲嘢，我係支持一啲方案，或者我誒喺民生議題上面，我支持一個做法，我唔係反政府嘅做法，我係推行一個，而嗰個做法咧係好過政府嘅。咁我覺得呢個要。即係要係慢慢去做，令到大家翻身去轉，就係大專生出嚟講嘢咧，係咪反去 sell 一啲嘢？咁我覺得係，即係至少我覺得係對於一啲即係可能比較中年紀嘅人係，佢見到你係一啲 constructive 嘅一啲 proposal， 佢唔會話，且你都反啫，你自己都冇意見嘅，唔係我哋係有意見嘅，而嗰個意見係行先嘅，因為有嗰個意見，所以我哋反嗰樣嘢，而唔係因為其他原因。我覺得呢個都要轉一轉我哋嘅 mindset， 甚至我哋嘅 strategy 去做呢樣嘢。咁我都想補充下啦，即係其實有啲有時，即係學生運動其實都係咁樣嘅情況。即係譬如喺六四嗰陣時，即係嗰啲學生去絕食啊，其實係好多人去支持佢哋噶嘛，即係嗰啲民眾去遞水啊，即係之類嘅啦。跟住我哋睇翻國教啊，跟住嗰啲黃爺爺嗰啲去絕食，跟住又大家好感動啊，好好。跟住高鐵嗰啲人去出去苦行，跟住覺得啊啲學生話好有社會責任啊。蔡元村呢啲嚟去睇，即係咧有時即係都係睇你點包裝嘅啫。即係講到件事好似好偉大咁，即係雖然我都覺得真係偉大嘅，係咯。但係你都要包裝到你真係為社會係去做啲嘢咯。即係所以我都同意，唔係話即係純粹係出嚟啲激進嗰啲接咗嘢入邊乜都好啦，都出嚟試下威啊，定係招啊咁樣。即係所以個即係我唔係完全同意有時有呢啲激進嘅行為，只不過係即係對於嗰班可能對於政治。不太認識的人來說，你做這些事情只會令人反感，即是我真的想說，兩個目標就是提高社會的 general awareness， 即是說 public awareness 是一個對於政府推動的，那我們現在就大概還有十分鐘，那大家有沒有以向人說，很簡短地說，你日後在D-Day 3之前你可以做什麼呢？有沒有這樣的想過呢？你可以做什麼呢？因為怎樣推動學界怎樣推動呢，是基於你們的意向的，是的。這個都我一直留意的，我對於我是不是講學生的法案講你知道Anyway 就是我會希望由我的角色去做的。 Let's say 我會有一些編輯或者一些年輕人，咁我希望會，我覺得要用嘅手法係 soft 啲，我唔希望我 hardcore 咁樣硬 sell 啲水，一啲概念嘅用者方法 sell 佢哋，咁咪大家都可以做，同埋呢個價值觀嘅戰爭嚟㗎，
要慢慢慢慢咁樣活出你相信嘅 value， which is 好難，我覺得，但係要做俾自己。簡單一句，即係我希望每人都講一講。我就即覺得我而家啲兼職就好少對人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即自己喺即你要感動其他人啊嘛，即你自己同輩，可能你自己同學啦，可能你自己中學同學，我都係你以身作則咯。即你譬如話出嚟，你試話你同嚟呢啲嘢，咁你又行下或者成日玩，咁你話俾佢聽啊，其實呢啲係對呢個人係緊要嘅。咁你唔係平時口頭講話啊，我爭取民主好緊要啊，我對我啲嘢嗰個信念好，好堅持好執著嘅。咁你都要話俾人聽啊，你究竟犧牲啲乜嘢嘢？咁先 proof 到俾人睇話，依樣嘢真係就唔重要嘅喎。咁佢都可能開始留意一下啦。如果唔係，就係講係佢講你得把口噏嘅啫，你都唔會真係落實做啲咩嘅。咁我覺得死硬啦，咁樣就係啦。咁但係如果我覺得係即係都好好玩啊，即係都係同你身邊屋企人，我覺得即係同人都係老一輩啦。即係喺我嘅範疇嚟講，即係你年輕人嗰啲，佢哋而家會其他嘢接觸到，反而係你舊一輩，我覺得係比較頑固嘅，會係即係可能覺得食一飽就得咯咁等等呢啲。咁你又要同佢哋講下，你緊會犧牲啲乜嘢？或者係你不停咁同佢灌輸下究竟啊點解你覺得嗰啲緊要啊？同你屋企人傾下偈咯，我覺得係咁樣最多。即係答單咁樣。好，我覺得我哋反而目標係一啲可以有可能性嘅人。我覺得我只能夠説，我對於我嘅上一輩佢哋嘅 value system 應該好 rigid， 我冇乜機會改變佢哋，反而係我哋啲人嚟或者啲唔認識嘅人先我嘅 target。我覺得我阿媽就算啦，唔緊要。跟我回應你。我會認同翻，即係又係認同嘅。其實都係啊，你都係由你同輩做起啦，同埋你自身做起。啲人成日講身教言教，其實你自己你做咗第一步咁，然之後你話埋人，你再話俾人聽，同埋你帶人哋出嚟，即係無論係 deliberation day 定係話你遲啲你去唔同嘅，即係。一步一步一步咁樣嚟，或者你再將你所相信嘅同佢講，咁好老實講，你話真係做好啲咩咧？咁我覺得已經唔係問題，而係你係咪真係用自己嘅，即係啲人就話佔中有少宗教性重嘅地方，我覺得呢個就你用你個你嘅身體力行去 lift up 你嘅信念出嚟咯。我覺得行動我都大家個好多，反而我強調忠告嘅善道之不可質之弱，即係已經社會上面咧，其實有部分團體，我覺得已經好勁嘅氣氛啊，即係對於成個公民堂。但係我覺得一啲人咧，可能中間，但係會對於你成個點樣宣傳嘅衝擊咧太多，反而會令你反感。我覺得呢度先係個重點，所以點樣去平衡翻你想做嗰、那個？氣氛出嚟啦，但係同時間唔好令到市民對於成件抗命係反感嘅話，先係佢斟酌嘅地方。嗯。希望呢個就講一講。我除咗都講咗好多，不過我可能對啲補習學生會講，因為我而家先即係我而家即係開始補習咁樣，跟住然後發覺即係。而家嘅中學嘅即係個 curriculum 裏面，其實好多時都 touch on 啲嘢，即係譬如佢讀香港歷史咁樣，咁點都會講到即係回歸之前嘅即係中英聯合聲明啊嗰啲討論啊，咁即係不免都會落到去政改呢啲嘢，咁同埋即係尤其是一啲 LS 科啊啲 Muslim 嘅科目咁樣，佢要知道時事嘅，佢阿媽咁樣。即係走過嚟同我講話，啊你教多啲我仔時事嗰啲嘢啦咁樣，咁啊即係我話哦好，咁梗係好啦，咁啊講下即係講下唔同嘢啦，咁即係其實都好嘅，其實都見到有好多即係中學生其實佢唔知，不過嗰樣係最知咁樣，咁我都係即係靠嗰啲地方即係去講下，或者講下我見解，問下佢見解，咁即係睇下佢哋點樣睇啦，或者佢哋。再 challenge 下佢哋嘅 viewpoint 咁樣，或者佢又 challenge 我，咁即係我覺得依啲都係有影響嘅，對於依班即係中學生，因為即係衰啲講句就係佢讀嗰啲嘢，佢真係要求佢做啲咁嘅嘢，咁佢就一定要知，咁所以喺一定知嘅過程裏面，你又可以 take part in 去嘗試改變佢嘅諗法，或者你知道佢嘅諗法，咁所以我覺得都幾有用的，如果即係大家有補習嘅話，剛才講嗰樣嘢，我諗係兩樣，我盡量點講。咁
上個禮拜一聽咗戴耀廷有一個喺個 forum 入邊講話，你會唔會即係個主持人話你自己申報咗你自己利益先？你會唔會喺課堂上面去灌輸關於佔中嘅概念啊？你哋咁戴耀廷就話，你在座嘅都有啲外學生啦，咁我上堂嘅時候有冇講呢啲啊？冇啊嘛，咁即係調翻轉講，戴耀廷做唔到啫，咁可能我哋補習啊，我哋自己走去同人講啦，咁我哋可以做呢、這個即係傳輸嘅角色啦。咁你頭先講到有學生啦，我反而我會諗起 full 裝，即係可能我哋呢度有啲係year two year three 嘅同學，有啲係上裝嘅，咁到。即係呢段時間開始都差唔多係有下裝咁嚟，咁唔會都喺有啲位可以同我哋 share 下你自己嘅 experience 嘅時候話啊，我嗰陣時我做過啲乜嘢啊？會唔會你嚟緊有啲咩方向可以做？咁即係唔單止係我呢一個人去做咯，而係喺我身邊嘅團體入邊，會唔會可以喺之後一兩年都仲會可以 pass the spark on 呢個其實都係。可以做到的嘢咯，啱唔啱？誒，擺啲名咧，叫 Forest Fire。誒，係咯，咁可能都即係自己都係我諗嘅 CA 方面，即係 career 嗰方面，即係雖然我只係個 small team， 不過都盡量係咯 promote 下啦。咁同埋咧，即係 Facebook 嗰啲盡量，即係好 annoying 嗰一件事，即係 share 嗰啲新聞嗰啲咧，不過都盡做啦。即係雖然即係有時見到啲人會 share 嘅地方。我諗即係總有人睇到嘅，我諗可能即係你係咯，即係總會有一兩個人可能睇到篇文，係咯，或者可能睇翻佢嘅，咁所以得而家佢好似直播咁咧，佢擺咗上去自己個朋友圈發。我係 share 翻嚟嘅，佢 keep 住有影相嘅。好似 Ronnie、Edward 同 Bobby 都未講。頭先你講佢呢一段。有一次我去飲早茶新興咧，蒸面條咧，跟住我同隔離嗰位老師咧喺度吹水，跟住之後真係會講起，真係有機會，即係可能啲 minor 啲，但係如果有咁嘅機會都可以攞住嘅，即係佢哋未必要認同你，或者你同佢講完，可能你講佢講完啲，咁但係至少我覺得俾佢哋知係，即係佢哋知道我哋嘅諗法都係第一步。我覺得做嘅其實因為我身邊其實都有啲係對，即係佢對時事係有觸覺嘅，即係身邊嗰啲都係對時事有觸覺嘅人嚟嘅。咁但係佢哋好少就會拎到去時事，即係社會上嘅問題係咪就等於去政治方面佢哋出咗問題？可能呢方面可以即係啱啱都話點樣去令到佢哋拎到。民生同埋政治治療嗰個因素咁樣，咁可以其實喺呢一方面去做。同埋我覺得其實我哋身邊有好多好 PMD 嘅，即係你有啲好細微芝麻豆嘅事，譬如有個人部 iPhone 壞咗，跟住抌上 Facebook 有百幾人去理喎，呢啲其實我諗其實我哋要 target 喺呢個 PMD 入去，令到佢 focus 喺一啲更加可能重要少少嘅事。大家都聽咗，大家好踴躍講自己嘅意見，咁亦都係我相信咧，即係每一粒火種咧，都係將來一個森林大火嘅起源嚟㗎。咁唔好忽視呢啲小火花。咁好多謝大家，我相信我哋咧就會轉翻去大河嗰度啦。唔知啊，咁我有少少 off record 嘅呢啲嘅。其實我哋啱啱咧就已經同界界做一個討論，我哋會一組嘅呢個人。跟住我哋而家咧都已經係打咗個 record 度啦，都希望俾大家知道下嘅。今日經過半日討論之後，其實大家同學對某啲主題係會有點嘅立場咧。咁其實我哋會同大家先可以講嘅結果啦。其實第一條問題咧就係2017年行政長官之後好特別嘅，有冇探討咧？其實就有八組有共識嘅，而大部分嘅組一亦都係持呢個同意嘅意見，即係認為2017年咧其實係需要個行政長官選舉必須由普及而平等咁產生。
咁當然有好多理由啦，都有唔同理由。咁大家可以見到啲 remark 上面咧，都係見到即係有共識去同意之下，譬如保持咩理由，譬如認同普羅平等啦，認同平等人權嘅理念啦，或者香港市民已經等太耐啦，2017年必須要普選產生特首，唔能夠再拖。咁亦都係有兩組咧，其實有共識嘅。咁當中有啲理由部分就係、是、譬如係即係香港人民志未開啦，亦都認為即係可能我哋即係香港人係仲可以等嘅喎，我哋而家可能操之過急喎，中央。玩翻經政府可能而家就話要推行普選咧，係未必會接受香港呢套方法嘅。咁第二條問題就幾條分題咧，就係覺得普及而平等嘅原則係咪同等咁適用喺提名權啦、參選權啦，同埋投票權嗰度嘅？咁基本上就大部分嘅組別咧都有共識嘅，而且傾向認為三種權利咧係需要用普及。呢個原則去構成一個特首選舉嘅方法或者提名方法。咁其實個別組別係認為咧，對提名權或者參選權係唔係都適用於普及而平等原則咧，係有少少保留。咁大家都同樣可以喺 remark 嗰度見到咧，即係組別裏邊用同學提出嘅理由，或者佢哋同樣支持或者反對或者有保留理由，其實係點樣咧？係啦，咁第三條問題咧就係、是。是否認同功能提名權啊？咁大部分組別都同樣係就住呢條問題咧有共識嘅。同意嘅組別係有八組啦，未有共識嘅有兩組嘅。咁同樣remark咧，亦都可以見到一啲原因就點解同意功能提名權啦。咁即係有兩即係唔同意或者有保留嘅認為，即係其實功能提名權同埋啲提名委員會下面都係有講到。咁但係會唔會係相衝突或者不明權咧？咁都有啲意見咧喺下面提名委員會。可以見到嘅，咁係啦，提名委員會冇錯，有共識嘅咧，同樣係有八組嘅，咁而未有共識嘅咧，就有兩組，咁都係有八組係同意話開有提名委員會啦。咁當中有啲原因咧，其實喺兩條問題之下咧，咁見到大家嘅同學其實係覺得兩個方法咧係可以並存，或者係各取其一都得嘅，即係大家對於呢兩個構成方法咧，其實並冇抗拒嘅。即係有啲同學更加係提出係認為，即係雙軌制係其中一個可行方法啦。咁但係都即係當然有保留同埋認為，即係提名委員會同埋公民提名權到底係唔係實際上可以存在嘅咧？咁有啲擔心，或者公民提名權其實合唔合憲法咧、基本法可唔可以容許香港人有公民提名權呢樣嘢咧？咁到第二節啦，咁就第五條問題就比較多啲分歧嘅。咁就是否認同公民抗命係爭取普選嘅合理方式？咁有六組係有共識嘅，而有四組係未有共識。咁上面嗰個 remark 就未打得太多啦，因為就啱啱先收到一啲 record 翻嚟。咁大致上咧普遍認同爭取公民抗命係普選合理方式嘅。我一直認為，即其實 remark 嗰度已經推見咗啦，即而家係時機，或者覺得即認同公民抗命呢個理念，或者認同即覺得而家呢個政制係不公義、不民主，咁所以係必須用公民抗命嘅方式去抗衡而家嘅不公義制度啦。咁亦都係你有共識，或者普遍認為公民抗命其實係好難爭取到每個市民都認同嘅喎，即點樣同市民講話，即其實而家有迫切性，係需要用公民抗命呢個方法咧。咁其實咧，有唔少同學都係對呢個方法有保留嘅公民抗命。咁其實拉尾第六條咧就係開放題嘅。咁唔少同學都俾咗唔少意見嘅。咁亦都意見幾分層嘅，或者係幾多元化嘅。即譬如有啲就認為學界其實應該係俾多意見啦，或者直接教學生。咁有啲係認為大學生係應該走入去中學生人群裏面去進行啲教育工作嘅。咁有啲同學認為，即會唔可以歸納到大家意見之後，企完一個相對意見之後，進行公投咧，就住某啲立場或者方式去進行一個決議咧？係啦，咁不過有啲同學咧都認為，即係喺推進成個運動嘅過程裏面咧，可能宣傳方式要多元化啲，即係除咗比較好似商推一啲帶有政治意味嘅一啲活動啦，咁亦都會唔會有一啲活動係即係政治元素冇咁重咧，以避免一啲政治冷感嘅團體係去對此感到卻步。咁亦都有意見啦，認為即係可能學生會甚至學員咧，其實唔應該成為即係佔中後會，或者即係而家學員好似成為一佔中後會喎，即係覺得學員其實而家喺個立場上面係有少問題，即係覺得係咪應該係要微調下佢嘅方向或者佢立場？咁其實今日咧
大致上就已經公布曬，因為咁多條問題，嗰組佢哋對嗰啲議題係點樣睇？咁其實我哋都會夾埋其他院校啦，去再進行啲公佈，就整體上即係成個學界即係七百幾人傾出嚟，有啲七百個人對於呢啲議題、對於呢啲方案係有一個點樣諗法，好似一個點樣嘅態度咧，亦都會係喺今晚咧或者聽朝咧喺整合曬所有資料之後咧，就會公佈一個較詳細嘅版本。咁都會羅列埋裡面嘅一啲理據啦，就譬如今日同學裏面可能就有好多細節有爭拗，因為都見到其實喺好多組裏面咧，其實好多同學對於某啲原則性嘅問題，即係公民權。提名委員會即原則性上嘅同意覺得公民提名權好嘅，因為每個人都係提名，都係覺得提名權係提名權啦、選舉權啦同埋被選權裏面三種權利一不可少嘅權利嚟嘅。咁但係咧落到實際層面啊，佢呢啲權利係可以點先可以真係真正落實喺香港嘅社會上或者政制上面咧？咁依然係有好多唔同意見。咁呢啲唔同意見亦都會歸納之後咧，咁就擺翻上網，亦都會即係順便透過唔同途徑啦，譬如 Mark 先生send翻俾同學，同埋話翻俾社會聽，大學生有啲議題有啲咩睇法嘅。咁其實今日個相對咧，其實都已經嚟到尾聲㗎啦。咁其實即係公佈完之後，其實就已經係一個進入最後階段嘅。咁就睇下我哋即係覺得，無論係即係大家學弟啦，或者係學生會啦，或者學聯啦，都要思考下嘅。而家同學對於本身學生或者學聯佢嗰個定位，其實係咪有問題啊？或者需唔需要微調咧？都要需要再思考或者諗下，點下一步嘅行動或者工作係可以點樣推進成個政改運動，或者係令到更加多嘅學生可以變幫喺呢個政改運動裏面。咁亦都即係好感謝今日每一個人嘅出席啦，亦都係因為有大家，亦都先可以有今日咁嘅成果。咁都希望各位即今日係過咗一個好豐盛嘅下午，亦都係一個好 fruitful 嘅七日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有少少嘢想講嘅話，都可以喺呢個場合裏面發發言。大家覺得係有啲咩諗法啊，或者覺得有啲即係想法嘅，即係唔係成日想喺組裏面分享嘅，亦都想喺呢度講兩句，同其他同學講，亦都冇問題。有冇？我是速度員嚟嘅，咁啊，即係唔係大緊學生啦。不過喺我嗰組嗰度咧，就係佢哋講學下咧，我就諗咗一樣嘢，不過我就唔敢寫落去，因為速度員係唔應該出意見嘅。咁我係而家講咯。大專可以點樣做呢？就係即係呢個佔中嘅運動同埋政改，即係政改嘅關心啊，補選嘅關心咧，係要連續落去嘅。咁既然要連續落去咯，就係所有參加過 Deliberation Day 嘅人，明年都要上裝咯。搞呢個學門啦，呢個大專啦，學生會咯。應該是大會未有時間歸納啫，我希望你即係翻去你應該仲有 keep 得要 record 嘅，咁然後可以越詳細少少去做翻個總結，或者每組個睇法係點，咁就好啲啦。因為而家見到譬如好多都係好 general 嘅嘢，即係得多啲咁，即係因為你想個紅色喺度嘛，咁其實每組有個睇法，都希望可以歸納翻每組嗰個意見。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想談上。幾多咗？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今日有仲有咁多同學啦，相信依班同學都係好關心政改運動嘅。咁會唔會上課之後，學生會仲有啲咩其他行動咧？咁你其實都建議可以喺度宣傳一下，或者鼓勵更加多嘅同學去參加，就唔好因為你第日就未必再驚到依班人喺度啊，太傳單佢哋就會嚟噶。我又係出道員，我又係嗰個處境，就係當時其實一諗到一個做法，但係就當時喺小組唔可以講啦。咁其實我哋個小組係佢哋有好多好深入嘅意見，好細緻嘅意見。咁而且亦都係睇住佢哋喺個討論當中將自己嘅意見 modify 咗，係相當成熟同完整嘅。咁所以鼓勵佢哋係可以將自己嗰啲意見咧寫成文章。去投稿。
有冇其他想發表下你嘅心得？今日經過通過咗一個新嘅產品。頭先我一早就喺最緊要問題度都討論咗好多，但我覺得都係好想喺度同大家攞大家意見，即係講好多係啲咩文宣啊、宣傳嘅嘢咧，其實成個campaign都落唔到地嘅。點樣可以令到多啲學生嚟呢個冷感或者 ignorant 嘅參與其中，或者覺得係關佢事咧？我自己覺得最實際嘅，可唔可以可能學聯帶頭嗰間院校嘅學生會 faculty 嘅手，甚至去到電話門嘅一個月時間？做一個大型的登記選民運動，14歲以上的同學，即是中學生開始，每個機構一個月之內看看可以 raise 到多少人，2000名一張選民的登記證，即是14歲可能前定2017，到時都後可能會幫手寄去選民登記處，到時到各位同學就會收到選民登記處寄給他的一張單張。大學生到今日為止，我都不知道香港有幾個 percent 的學童真的登記到選民的，我覺得這件事是大家可以顯示大家的組織能力，顯示給政府看學界整體的實力是怎樣，也都是政治 neutral 的，不是要學生參與政黨，只是要他們公民責任登記做選民。我的提議就是，假設梁振英明年2月推出一個方案，很明顯就不會是過得到的，3月我就用一個月的時間做一個大型的行動，正正式式去推廣登記做選民，俾政府睇到，我哋係會有40或者50萬嘅學生準備或者已經登記到做選民，呢個係一個實際落到地嘅方法，俾大家有一個正正式式嘅參與，呢個我自己想法。多謝。有冇其他嘅同學或者學生啲發嘅想同在同學分享下佢意見或者想法？咁我都有 facilitator 嚟嘅，咁我頭先個組其實都好開心，就係見到有啲即係好多唔同意見啦。咁我都好開心，就大家可以好自由咁表達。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可能微親嘅同學好多都係可能以前請中或者參加會支持啦。咁但係其實就我本人都支持嘅。但係我覺得就算你反對或者第時任何議案嘅議題都好啦，你反對嘅話，你可以即係唔好介意出聲咯，因為香港即係我都香港最大家。咁但係我哋個 culture 就可能話唔係太過習慣去表達啲反對意見。咁其實我覺得反對意見其實好多時都會好有用嘅。即係如果大家頭先個discussion 入邊，如果大家冇咗反對意見，其實有好多位我哋入唔到更加深入去討論嘅。咁我覺得響第時，即係無論大嘅議題好小嘅議題都好，我覺得大家可以即係唔好介意去 share 自己諗法咯。我覺得反對嘅聲音。就算係我哋依家可能係我哋做反對派咁樣咯，咁反對派邊嘅反對聲音其實都好緊要咯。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同埋你哋都可以鼓勵身邊嘅朋友去表達多啲咯。即係我哋嘅聲音唔係，即係唔係好用嘅其實，大家可以用啲表達多啲。仲有其他朋友想發言？反對派就話有即係冇 democratic 嘅結構，可以
出多少力去即係幫手去宣傳或者教育，因為其實我自己唔係呢啲方面出身，譬如覺得呢啲嘢好似好好難咁樣，或者好似好有啲同學甚至可能有啲朋友覺得好奢侈咁，其實阿 Lee 即係奢侈咁樣做，即係其實你一班懶緊嘅同學或者朋友去認識，可能個門嗰、那個見到已經嚇嚇翻轉頭，即係成成邊度問咁樣，即係可能即係揾啲同學可以係呢度夾呃住你去即係做啲文宣嘅工作，可能同埋佢哋叻啲呢啲嘅，即係知啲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會唔會仲有多一兩位朋友想發言？咁啊，社工嘅學生嚟嘅，係啦。咁頭先聽到嘅啲意見啦，就話即係話鼓勵啦，不如我哋咁啊，喺大專上，我哋個對象就大專生啦，或者甚至喺中學，或者係。即係佢哋可以成為選民嘅時候咧，可以落地做啲嘢，令到佢哋即係多啲政治嘅參與咁樣啦。咁反而我會更加即係我會諗多少少，其實會唔會係喺小學嘅小學生嘅細個嗰啲做嘅，即係例如好似係國教嗰啲嘢咁樣啦。咁其實之前睇一啲嘅傳媒見到，其實話新一代佢哋聽到國歌啊，或者一啲好非理性嘅就覺得我愛國啊，而家制度就已經好好㗎啦。其實佢哋背後咪仲有啲嘢㗎，可能佢哋有啲嘢要衡量，所以佢哋先要預選標誌選舉政策成咁啦。咁其實佢哋如果慢慢俾啲分數，其實去到佢哋真係去到成為選民嘅時候，佢哋都會有咗一啲因為佢嘅成長有咗啲既定立場。所以我覺得如果係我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大家啦，即係除咗最後位喺我哋選民喺大選大嘅之外，可唔可以再落啲小朋友都去嘗試啦，即係等佢哋多啲角度去思考。而家講係講學聯嘅定位嘅，咁啱啱頭先喺小組討論都講過嘛，其實學聯而家係直接喺接觸嘅框架之下去討論。咁我其實認為大專界係應該跳出接觸嘅框框，即係各個學生會第一次話收啲意見翻嚟，即係因為若果喺接觸嘅框架之下，其實有好多唔支持接觸嘅人係冇辦法去參與呢個討論嘅。咁我認為若果喺各個院校嗰度搞咗一次。即係類似呢啲嘅嘢，但係唔係喺接觸之下，咁可以收集更加多意見。跟住，因為其實係大部分人參加咗個認受性會更加高，先再話會唔會加入去接觸入邊咯。如果我覺得而家有少少學聯係會變咗係掛緊好多學生大專學生嘅朵，但係唔係真係代表到咁多學生咯。即係個認受性方面要諗一諗。其實我都係同頭先嗰位同學講嘅意見差唔多。我覺得而家成個即係唔好講佔中運動，話政改運動嘅方向其實有啲錯咗，就係我哋係應該追求一個目標，目標係普選，佔中只係追求普選嘅方法。但我哋過於斟酌喺嗰個方法嘅實行方式，但係究竟我哋追求緊啲咩？其實全香港冇一個好清楚嘅理解。你問普通嘅市民，佢想唔想要普選咧？定會話要，但係佢會答你普選係咩？人人票。再問落去，其實大家都答唔到究竟，即係好似今日第一節嘅頭四條問題。其實我個人覺得佢哋問題 set 出嚟本身已經有好大嘅前設，就係其實你冇辦法唔認同，因為其實佢哋本身已經寫得非常之啱。但其實認同嘅背後，究竟你係贊成幾多、反對幾多，其實有好大斟酌嘅空間。即係今日，如果我哋仲咁樣嘅結果，佢就係話大專生認同咁樣嘅普選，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草率嘅決定，即係非常草率嘅總結。因為其實公民提名權你好難會反對，但係究竟佢係你係贊成佢實行幾多？你贊成佢係公民提名權本身成為一個令到候選人得到提名嘅方法，定係其中一個方法，定係佢要加埋提名委員會嗰樣嘢咧？即係所以其實呢問題。不是真的話幫到普選本身去 narrow down 嗰、那個普選行政長官嘅嗰個 proposal 究竟係點樣，所以我覺得其實學聯應該做嘢係幫大專學生去釐清究竟我哋爭取普選嘅方向係咩，而唔係過多去講應該點樣佔中，應該幾時做佔中，因為嗰啲嘢係當我哋到最後普選真係冇共識啦，我哋普選
市民想追求 proposal， 政府唔認同，我哋先會講佔中係爭取普選嘅嗰個方式咯。所以其實我覺得而家成個政改嘅方向係咪錯咗？而學聯係應該即係話將啲活動擺喺佔中嘅態度底下，應該將啲活動擺喺政改嘅態度底下。反而今日嘅呢個商討人，佢其中一個 subtitle 係和平佔中，咁其實已經令到好多中人甚至反對佔中嘅學生唔會投票支持佔中嘅。其實我係唔好認同啊！依家學聯咧太多嘅時間或者精力講咗點樣佔中上面，反而其實學聯依家冇講過點樣佔中幾時佔咯。咁好大程度可能係佔領中環先得，不佔領。咁其實今日相對好多嘅時間都講緊話，即係可能講公民提名啊，或者提名委員會組成方式啦，甚至乎即係點樣寫一個合適嘅普選行政長官嘅準則啦。咁其實我睇唔到點解會話即係學聯或者學生會太多時間講緊呢個佔領中環嘅實行方式咯。咁甚至乎我即係想問有冇人聽過即係一個佔領中環嘅方案？我暫時都未聽過咯，其實就。今日嘅直播節目咧到此為止啊！多謝大家收看。